Hello，hi，大家好啊！8點鐘我哋今日咧非常之準時咧嚟到我哋今晚嘅 live 啦。嗱，身邊有位靚仔啊嚇，咁就係我今日嘅嘉賓 Michael。Hello，Michael 你好。嗱 ，Michael 咧好犀利啊！咁咧佢就帶咗咧今日咧就係講真係唔算多產品㗎，所以大家咧可以咧精緻啲，我哋專心啲去聽每一件產品。我哋今日唔多，但係每一件產品咧，哇！ Michael 你真係好犀利，你有玄學嘅有玄學，科學嘅你有科學，健康嘅你有健康，美容嘅你有美容，你有專係咧就揀咗，你諗下，佢識咁多唔同嘅產品啦。今日咧佢就 Michael 咧就即係精雕細琢咧就揾咗7種產品俾我哋。咁呢7種產品咧，即係我睇完咧我都大開眼界，即係我都覺得好神奇啊！你嘅產品非常之神奇，所以咧我好有興趣，其實你哋今晚如果有興趣嘅話咧，真係要留意我哋今晚嘅 live， 因為每一樣嘅產品咧都係可以講話，我有啲係真係未見過嘅喎，即係未感覺過、未見過、未 feel 過嘅，我真係覺得好神奇。同埋啱啱試一試已經見到，我幾樣嘢我已經其實有幾樣嘢我已經話我要攞翻屋企，我真係幾樣嘢我即刻話我要攞翻屋企，真係咧好中意，好想去試，同埋真係今日咧咁當然 Michael 喺度啦，俾個好正嘅優惠我啦，好啦，等你哋係入下嚟先，但係入嚟嘅朋友同我 say hello 先，係啦。Michael， 哇！點解你可以揾到咁多呢啲產品嘅？其實都係經驗累積嘅。係咁即係做咗呢啲幾多年啊？你其實呢個如果做保健品咧，已經超過5年㗎啦。咁其實我之前前身咧就喺香港度做種植嘅。咁啲電視台啊、報章都有訪問。種植啲咩啊？種水耕菜。咁我哋喺香港14萬尺農場嘅。哇！咁而家仲有㗎？而家冇做啦，太辛苦啦，因為係365日。24個鐘頭我都做緊嘢，一個打風你真係打風要即刻係咪先？係啦，要去睇下啲溫棚有事啦。咁夜晚我哋又會訂嗰啲澳洲嘅生果啦。咁通常1點鐘夜晚飛機咧先到香港，咁我又要負責分配埋啲貨，咁其實幾辛苦嘅。Popo 可唔可以 say 個 hello 俾我？我驚咧睇唔到留言啊。Hello， 有冇人同我 say hello？ 因為咧其實有人，但係我完全睇唔到留言，我驚好有少少似上次嗰個 shop line 嘅問題。睇下先嚇，有冇人同我 say 個 hello 先？嗱，呢度有 hello 喎 ，Mandy， 有冇人同我 say hello？Hello Mandy， 見到啦，見到啦。佢有啲 delay 啫，好 delay 喎。係啊，係。好 delay 喎佢。成分鐘 delay 啊。成分鐘 delay 喎。Hi， 睇下先 ，Connie， 哎呀，見到你哋啦！哇，你知唔知我見到你哋嘅留言咧？我係咪有啲窒啊？有冇窒啊個 WiFi？Hello， 我想問下，我而家有冇窒啊？我呢度就完全窒咯。你哋有冇事啊？聽唔聽到啊？聽唔聽到？我都窒咗喎，而家。係咪啊 ？Hello，Liana，Hello。我刪咗我呢個先。我都要刪我個 WiFi 啦，咁樣。你刪埋嗰個 WiFi 先。係啦，我哋要刪晒啲 WiFi 先。我冇開 WiFi 啊。聽唔聽到我講嘢啊？你哋？聽唔聽到我講嘢啊 ？Winnie，Hi Winnie， 聽唔聽到我講嘢啊 ？O 唔 OK 啊？有冇窒啊？因為我而家處理緊個 WiFi 嘅問題，我停晒所有嘅 WiFi 先。你有冇電話？使唔使停埋個 WiFi？停埋咯。停埋，我哋全部都要停。唔好意思啦。多謝你，好順啊，係嘛？哎呀，咁就得啦。Hello Connie， 我唯有咁樣啦，因為呢度咧喺呢度收唔到信息，真係要用 WiFi 嘅，咁所以咧我就被逼佢哋要停晒所有嘅嘢啦。咁我哋自己就識咗啦。OK 啦。OK， 子希 ，Hello 你好啊 ，Connie 你好 ，Winnie，Hello， 係啦，入嚟啦，各位朋友 ，Mandy，OK， 冇事，係咪冇咩啊？冇咩啊？你唔好嚇我啊，冇。你要講冇事咁樣同我講 ，Hi 大家好，乖乖地入嚟啦。頭先咧啱啱入嚟咧就冇問題，係啦。Mandy 就話冇問題 ，Mandy 應該講 Connie 係咪啊？係啦，哎呀佢耐唔耐咧有個 connection unstable 咧，佢就走出嚟，我好驚啊！有冇事啊？嗱，如果一有窒，你哋話俾我聽咧，唔好嚇我啊！聽到 OK 啦，冇問題啦，係咪啊？係咯，最驚啲 WiFi 唔正常嘅地方，因為我成晚仲要做好多 live 嘅。
係聽到就冇問題啦，你啦，OK 好啦，咁樣咧就係頭先啱啱講緊 Michael 咧，咁啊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啦，今日咧就精選咗咧7樣嘅產品咧，同我哋今日咧去介紹，亦都俾咗好抵嘅優惠我哋啦。當中真係好得意啊！玄學嘅有玄學，科學嘅有科學，護膚嘅咧都係非常之先進嘅護膚嘅一啲冇事係啦，一啲成分嚟嘅。咁咧有男士嘅專屬男士嘅用品啦。咁所以今日咧，如果你哋嘅先生咧為咗你哋先生嘅幸福着想嘅話咧，女士們今日咧都可以留意嘅，幫你哋嘅先生去留意啦。當然有啲女士嘅用品亦都有啦。好啦 ，Hello Lian，Hello 你好啊，係啦，入咗嚟咧，同我 say 個 hello， 等我知道你哋入嚟，亦都我想知道咧，你哋嘅我哋嘅留言係暢順咧，就唔該大家打個 hello 或者打個 hi 字俾我咧，咁我就好啦，就好開心啦。係啦，如果唔係我就睇唔到你哋有幾多人入咗嚟啦，有邊啲人同我傾緊偈啦咁樣嘅 ，OK？ 係咪要有 hi 先有得抽獎嘅？其實一陣間咧，佢哋就會嚟噶啦。一陣間咧，等多啲人入嚟咧，我哋咧就要咧開始呢個抽獎嘅環節啦。咁咧今日我哋咧抽獎嘅產品，奶都奶啦，係啦，奶都奶啦，子希係啦。今日我哋抽獎嘅產品咧係，頭先一見到已經超級中意，係咪呢個啊？係啊。送8金俾你哋啊！今日8金，送8金，巴金嘅，巴金啊，送巴金俾你哋啊！巴金係啦，即係 Platinum 送 Platinum 俾大家，想唔想要先 ？Hello Kid Ho， 佢話 Hello Michael 啊 ，Hello 係啦，想唔想要？要就打個賞字先，俾我知道你哋入咗嚟，打個賞字先，我睇下幾多人入咗嚟先，係啦，打個賞字，想唔想要？一個呢支有。柏金啊嘛，係 Platinum 成分嘅一個薰衣草純露，薰衣草純露呢個，我真係話俾你正到不得了，我用完咧好 amazing 啊！即係呢個噴霧嗱，唔好講入面乜嘢先啦。頭先咧好得意嘅呢一個咧，Michael 就同我講呢個咧係要訂做嘅 ，Hello Moon 要訂做嘅，就唔係咧擺晒啲貨喺度。你買就有，係譬如因為我哋今日咧，因為要俾我哋試下咧，佢就俾，因為要訂要做，即係要揾人做啊。咁佢就俾咗30支我哋買，咁咧亦都攞3支定5支出嚟送啊？5支出嚟送，5支出嚟送30支我嚟買咧，咁其實得35支。咁我點解咁少？可唔可以俾多啲？因為咧係真係要做嘅，係特登為我哋呢個 live 嚟做嘅。咁如果咧真係賣多咗嘅話咧，就你哋要再等少少，就做多一批，都要有限量嘅，即係幾十支就唔係即係100零支，唔係話一做就好大，因為咧原來係真係要逐支咁去做。喺香港蒸餾嘅係要蒸餾嘅，咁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呢一支係乜嘢咧？嗱，30 ml 嘅，嗱，咪住，我想講埋，我之後咧佢就叫我啦，我未理佢乜嘢之後咧，佢就有個 lavender 嘅成分，咁佢就我就噴我隻手，佢就話哇。好香，我聞到好香嘅 lavender，但係咧佢唔係嗰啲假嘅香味嚟嘅，係好天然，好舒服嘅薰衣草香味。咁啊噴完之後咧，佢話你等30秒再翻嚟揾我啦。咁我噴30秒之後啦，跟住咧我就再摸下，哇！我隻手咧係滑到好似啲線，即係絲襪線手啊，即係線手。同我呢手對比係差好遠，我點解咁神奇嘅？佢就話原來因為入邊有柏金喺入邊，有 Platinum， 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點解咁難整？點解咁嗰個用後會滑成咁樣？可唔可以介紹下呢支嘢？嗱，咁Lavender 嘅純露可能你街度都會見到好多嘅。係。咁你啱啱聞過咧，佢係好清甜嘅味道。咁你可能亦都聞過另外有啲 Lavender 喺街度賣咧，其實有陣口水味嘅，好青味嘅。係。咁其實我哋喺蒸餾個過程咧，我哋有啲技術咧，就會將嗰啲唔愉快嘅味道咧掹走咗佢嘅。係。我哋有啲技術係會將佢嗰個蒸出嚟個味道升華啲嘅。係。所以佢嗰個味道係特別香甜，就唔會係有嗰啲草腥味喺度。係。咁入邊除咗 Lavender。呢個蒸出嚟嘅，係跟住咧，但佢係噴霧咁水分個，佢唔係油嘅喎。唔係油嚟㗎，因為咧你蒸油，可唔可以借俾我噴下塊面啊？其實噴面咧好舒服嘅，其實好
係好舒服。但我等緊佢一陣30秒之後嗰種滑溜啊，嗰樣嘢先係勁。我未試過用完一樣嘢噴完塊面之後，塊面即係個皮膚係滑到線手啊。跟住你可唔可以再講啦？我好緊張啊！呢支嘢真係好正，我未見過嘅呢支嘢。咁呢個係我哋天然同埋科學結合嘅一個產品啦。咁因為其實你街度都好多人賣緊精油啦，賣緊純露啦。咁精油因為佢係一啲揮發性嘅精華嚟嘅，咁佢比較難會勾菌，但係佢都會變壞嘅。咁但係純露咧，佢一般你開咗之後咧，可能1個月內咧，佢已經會開始變壞㗎啦。咁我哋就話唔好加防腐劑，因為你有啲人咧為咗佢賣耐啲，佢會噴防腐劑嘅。咁我哋而家咧就有呢個白金咧，即係巴金咧，就係佢係可以有一個防止細菌滋生嘅作用嘅嚇。咁本身白金咧，亦都唔會同第二啲嘢有反應嘅，咁就變咗佢係一個好安全嘅一個成分嚟嘅。嚇，咁另外嗰個白金咧，而家你如果留意翻個歐洲嗰邊嘅化妝品貴價嘅咧，開始有白金成分嘅化妝品。我啱就想講，你知大家有冇留意？我啱啱上個星期就做咗一個咧係意大利嘅護膚品，入邊就有白金成分啦，好好嘅，但係好貴。係好貴，我哋係賣得特別平俾家嘅觀眾嚟，今次係。咁白金仲，哎呦，真係好滑啊！係好滑㗎，真係好滑啊！塊面。你用完你會 feel 到嗰種好 amazing 嘅感覺，係佢啲好處俾你聽。我一定送俾我女呢支。嗱咁如果歐洲用緊嘅白金咧，我哋知道佢通常都係納米級嘅白金。咁納米咧，即係比我哋呢個白金咧個 size 係大啲。我哋呢個係白金嘅離子嚟嘅，即係仲細過納米，仲細過1/1000嘅 size 嘅啫。所以佢係好強勁，可以你噴完之後佢有一個保濕嘅作用啦。因為你成個護膚咧，其實先要清潔啦，跟住保濕啦，跟住再要做鎖水嗰個程序。唔好住嗱，你繼續講埋先。我而家同大家想唔想要呢支嘢先？想要呢支嘢，我哋而家送5支出去，5支出去先。嗱，你哋今日打咩關鍵字啊？今日我哋打品牌嘅名咯，打呢個品牌嘅名啊？打邊個咪 GDFH 係啦 ，GDFH。大家打 GDFH， 見唔見到 GDFH？ 跟住咧，幫我 tag 2位朋友，tag 2位朋友，然之後公開分享 like and share。跟住咧，我哋就係會送出5支出去啊！你哋好幸運，唔係加唔加錢嘅問題啊，係難製造啊！呢個超級即係要特登去幫你哋去製造。記住 tag 2位朋友啊！G-Mac，Hello，Moon，Kit Ho， 嗱你要 tag 朋友 tag 2位朋友公開分享 like and share。呢個就算你哋買，就算抽到嗰5位咧，其他抽唔到都真係要買，因為我哋得30支。如果我哋真係即係多咗出嚟咧，我哋真係再要去做，再趕工，再要幫你哋做，咁要等㗎。Hello，Adele 你好啊 Adele。公開嗱，記住公開分享，因為如果你哋唔公開分享嘅話咧，我哋個電腦咧係 check 唔到你哋㗎。Hi Cat， 呢支嘢超正，好，你塊面係滑溜喎。我而家塊面，你明唔明嗰種好開心？平時摸到塊面係鞋，而家摸到塊面係滑嗰種感覺。係啦，咁頭先就講啦，入邊有 lavender 嘅純露啦，係跟住咧就因為佢唔想要防腐劑嘅情況之下，佢哋就用咗白金，係 platinum。咁呢樣咧，大家都知我 Hello Maggie。咁上次咧，我哋喺上個禮拜啱啱就係做咗白金，真係價錢真係貴㗎，係好貴嘅。咁跟住咧，仲要咧個成分係白金，原來係好好嘅喎。你講白金頭先嗱，你講除咗佢啦，係去到納米啦。其他護膚品牌用嘅多數都係納米，我哋係離子級，比納米係細1000倍。係啦，咁仲有啲咩好處咧？呢個白金嗱，呢個白金咧本身你噴咗上面之後咧，佢係會抗光化嘅，即係你嗰啲陽光曬落嚟咧，佢係會反光嘅。係 OK。第二咧，我哋可以佢係促進我哋個皮膚嘅嗰個骨膠原生長嘅。係咁所以而家嗰啲歐洲嗰啲護膚品開始加好多加呢樣嘢，係啊係啊。佢本身可以殺菌消毒，因為你面上面咧其實有時會可能生啲瘡仔啊、痘痘啊，呢個可以幫你舒緩啦。係。咁然之後咧，因為佢點解佢可以做到咁滑咧？但係因為而家你塊面上面咧有啲電子喺度游離緊嘅，如果我哋攞佢去
用負離子機去度咧，係佢可以產生300至600萬個負離子嘅。哇係啦，咁如果瀑布嘅話咧，係5萬個負離子，呢度咧就會產生好多負離子。咁即係會點啊？會點啊？我唔係好明會啊。抗菌啦，你係本身負離子又會幫助抗氧化啦，係咁然之後又會殺菌消毒啦，係，係啦，即係我噴面就會幫我塊面殺菌消毒，係啦，有層 shield 喺度啦，即係又可以係抗太陽。係，仲有一個好好嘅功能咧，係會幫你而家用緊嘅護膚品快速導入去皮膚入面嘅。係係啦，所以你咁呢個噴咗佢嚟打底，你再搽你個護膚品，你會覺得成個你用緊嗰啲護膚品組合咧個功能強勁咗嘅。咁我應該係呢個幾時用啊？我係而家無端端用有，定係當爽膚水咁樣用啊？因為30 ml 啫喎，係唔多。幾個用途都得嘅，你用得開心，你發覺佢嘅功能咁強勁嘅話咧，其實呢個價錢真係平到笑咯。係真係平到笑嘅30 ml 啦，我一陣間講個價錢俾你哋啦，即係190，正價都係198啫喎，正價都198，但係我出邊有啲咧，譬如50 ml 啊，或者係90 ml 嘅噴霧大支啦，都可能要去到700幾800蚊啦，有一支或者500蚊以上噶啦咁。咁但係呢個你諗下，就算呢個我今日嘅價錢乘3，都係講緊400蚊左右。咁上下嘛，係啊，乘3係咪啊？因為我哋有細品牌冇嗰啲廣告費去晒嗰度啊嘛，咁即係我哋直接將佢回饋翻，揾阿嘉嘉幫手去推廣我哋嘅產品，然之後大家可以用一個好相宜嘅價錢，又可以攞到個好產品咯。係 ，Hello Ken，Hello Pinky，你好啊，係啦，入嚟，記住打，快啲打啦，因為時間關係，你而家快打。我俾多1分鐘你哋快脆打呢個關鍵字先，跟住咧，因為我要開呢個得獎者，跟住我再開個曲俾你哋去購買。咁今日咧，其實呢支咧真係咧咁嘅成分啦，最緊要咧係你嗰個微香，令到你可以咧，Hello May 姐 ，Vanessa 你好啊。嗱，呢支嘢大家一定要買。其實咧，咁你講緊呢個係抗菌噶嘛，噴埋面啦，好舒服啦。噴完之後滑啦，其實手都噴得噶咯喎，即係當消毒。因為而家早排咧，啱先話咧，用酒精係會致癌。佢本身係致癌物，但係佢嗰個最主要酒精你搽手搽得多咧，啲水分會蒸發晒，你皮膚就會爆裂。我哋叫做有啲微創嘅傷口喺個皮膚上面，你會更加容易感染啦。係啦，咁啊，所以咧早排咧我就即係哎呀，真係咪衰？我成日都用消毒，即係嗰啲酒精嗰啲噴霧咯，即係噴手啊，噴成。會裂㗎。咁我而家有時後悔咯，因為我啲細路仔又噴，我自己又噴，咁點算咧？你又唔噴，又驚佢哋食到嘢，抽乜嘢？就係抽呢支咧係一個 lavender 嘅原液啦，加埋 platinum 喺入邊嘅一個咧噴霧。咁呢個噴霧咧，啱啱入嚟嘅朋友咧，你哋而家即刻留意聽一下。頭先係因為咧，我噴完喺隻手度，第一。嗰個香味係好舒服嘅 lavender 嘅香味，唔係香精嘅香味，唔係香即係perfume 嗰啲香味嚟嘅，係好舒服、天然，好你覺得一聞就會覺得好 relax 嘅一種咧，你會 feel 到係佢天然嘅一種 lavender 嘅香味。跟住咧，我噴咗喺隻手，佢話你等30秒，30秒之後，我真係等佢30秒，一摸隻手真係跣手啊！係真係跣，係真係滑溜到不得了。我就覺得我就隻眼大咗，我都唔好你唔試其他嘢，我就試過。我點解可以咁滑？因為原來入邊咧有呢個白金 platinum 喺入邊。咁佢太個微咩個叫咩離子一級嘅，係比納米再細1000倍。所以咧係非常之細嘅分佈，佢嘅噴霧係好霧化嘅。咁噴到成塊面咧都係咧，佢就好容易吸入你嘅皮膚入邊，跟住咧可以幫你抗菌啦，幫你咧抗太陽啦，抗紫外線啦，跟住咧幫你咧保護你嘅皮膚啦，然之後咧幫你增生膠原啦，幫你咧可以咧去到做到滑溜，同埋你原本嘅護膚品再吸收多啲，係啦。係好正嘅，仲要呢支嘢咧，今日話俾大家聽，150蚊都唔使，我哋今日呢支嘢幾多錢啊？你仲要係特價138蚊，138蚊呢支必買，今日你必買。但係咧，我想講呢支係得30支啫，嗱送就送5支出去，你真係即係我你得到嘅呢5支嗰支實在太開心啦！最緊要係你啲朋友仔咧用完之後咧 comment 翻，係啦。
一定要 comment 翻，反映翻俾我哋聽，話俾人聽呢隻嘢好。我哋得30支嘅啫，仲要係咧，佢哋係要訂做㗎，即係佢唔係已經成批貨，點解要咁樣要訂做法嘅？因為蒸嘅過程，我哋有啲技術喺度嘅，即係又唔係大量蒸好多擺咗喺度咯。咁入邊我哋會將啲水分子打細啦，增加本身去蒸嘅時候嗰個出嗰個純露個量啦。咁另外我哋有啲分解蛋白嘅工藝喺入面，令到出嚟嘅嘢比較香啲啦，即係唔會有嗰啲草青味。因為呢度我哋有啲街度買到盲測嘅，不過你等落可以我哋做完節目之後你試下，會聞到有口水味嘅，因為 lavender 好多嘅花嘅純露咧，噴落去皮膚之後咧係會有陣口水味嘅。咁我哋呢隻就冇。你俾我聞下嗰啲你街嗰啲 lavender 嗰啲味道啊！你聞下，你抹咗係啊，有陣口水味嘅。係啊，係咪有啲草青味啊？係啊，同你嗰個係好天然嘅味道，係好大嘅 difference 嘅。呢個另一隻試試埋，好，都係街度。哎呀，嗱呢啲咧就係好似有好多香精嘅味道啊！直頭，我再聞下呢個，你而家呢個先，好 happy 嘅個味道，好開心，係好舒服。即係佢唔係嗱，大家要知道咧，佢唔係好 strong 嘅一個味，因為佢係好天然。佢係純露，微微嘅香味，但係你 feel 到個微微咧係好subtle嘅，好舒服嘅。譬如你翻工唔開心啊，可以噴一噴塊面啦。係啦。瞓覺，因為本身薰衣草亦都幫助睡眠啦。係。皮膚消炎啦。係。蚊叮蟲咬都可以幫助消炎嘅。係。咁譬如你話帶住呢支嘢去旅行，咁酒店你驚佢啲被鋪唔係太乾淨嘅，咁你亦都可以噴上去咯。係。都有幫助嘅。Hello， 睇下先 Stitch。Connie 係啦 ，Cat 係，繼續打好啦。嗱咁啊，不如我哋咁啦，我哋而家抽人嚟入嚟啦，好冇？抽5位，幸運兒先。但記住嗱，我哋而家抽噶啦，俾多10秒大家打關鍵字，記住公開分享 ，like and share， 公開分享 ，OK？ 好啦，跟住咧我哋就開埋呢個曲，抽唔到嘅朋友咧就記住搶埋，因為得30支，如果冇嘅話咧。我哋睇情況咧，如果真係買多咗，真係再有30支嘅，再叫人哋去做啦。Hello， 妮妮，今日我哋今日介紹咩產品？妮妮嗱，今日我哋介紹產品好特別。頭先都話啦，玄學嘅有玄學，科學嘅有科學，天然嘅有天然，仲有啲護膚品嘅就有護膚莎莎、Stitch、Irene Cat、Adele、G-Mac。Hello，thank you， 恭喜晒你哋。好啦，得獎朋友，唔該你而家即刻 PM 後台，我哋咧就可以用1蚊去換購呢支噶啦。好冇？咁 OK？ 美事 ，Hello， 係啦，咁 OK？ 好啦，收唔收到？得獎朋友收唔收到？好啦，嚟咯喎！嗱，咁樣咧得唔到獎嘅朋友咧，開曲啦。好啦，得唔到獎嘅朋友咧，可以就即刻搶呢支我哋得30支。麻煩大家打呢個關鍵字，呢個關鍵字係乜嘢啊？去咗邊啊？個關鍵字呢度。咦，啱啱咪黐住喺蓋嘅？冇咗。呢度係咪呢支啊？唔係呢個啊嘛，關鍵字。唔係呢支。而家個價錢。價錢黐住咗喺張紙度。唔緊要。嗱，大家準備你嘅手仔啦吓！大家準備你嘅手仔，我哋得30支嘅啫呢個，因為要訂做，真係要訂做嘅。呢個關鍵字就係 C5。你哋可以買2支、3支唔緊要，總之咧我唔限制你哋買，但係你哋要打呢個關鍵字 C5去買咗呢個138蚊，用完皮膚滑到不得了，真係滑，係真係好滑啊！我覺得好跣手地滑，好神奇。大家打 C5可以買，你哋買幾多都唔緊要，總之我哋限量30支嘅啫，係啦，買完就冇噶啦，你哋快啲打呢個關鍵字啦 ，OK？ 唰一聲就冇噶啦，一陣間，你哋可以當化妝前。又得，你哋可以咧當係咧擺喺手袋度出街，你哋中意噴下又得。好啦，咁跟住咧，你打完呢支嘅時候咧，我又會出多1支俾你咯。嗱，呢支仲矜貴，呢支咧，我哋真係咧，本來佢就俾得20支我啫，唔得，我真係唔得，20支係冇可能嘅。咁佢就話好啦，我真係點樣再喺人哋度拗到30支，真係俾30支我。我想打35支，呢度都有35支啦，5支我嚟送。我話呢個咧，我係35支都冇，係30支，真係30支，因為呢個仲矜貴。呢支噴霧嗱，頭先呢個咧就係白金加 lavender，就係當皮膚好好啦，好香啦。呢
一個仲犀利，呢一支你介紹下啦。係咩啊？呢個係沉香嚟嘅。沉香啊！沉香係沉香，產地係喺邊度？產地個沉香係馬拉嘅老沉香嚟嘅。係咁然之後我哋又係喺馬拉度幫佢蒸咗一次先啦，然之後嚟到香港我哋再加工，再加埋個白金離子入去咯。係啦，冇錯，佢入邊有白金離子嘅成分。白金記住佢哋唔係納米成分，係離子成分。離子係再細1000倍。所以點解我哋可以去到咁壞？因為佢吸收得好快，佢咧噴完上塊面度咧，你唔會覺得有水分，即係好似成面濕立立，係秒吸嘅喎。係啊。秒吸完之後咧，你過30秒你就摸到嗰種滑溜嗰種嘅感覺，係好滑。而家陽光唔夠就，如果你喺戶外咧，你會見到咧白咗啲，係咪啊？係啊。好啦，咁呢個沉香有幾咁好咧？呢個沉香嗱，沉香本身好多人會知道佢係一種聖物嚟嘅，係咁亦都係要有啲老年紀嘅沉香先好嘅，係咁佢亦都可以淨化空間啦，係咁嘅包裝，消炎啦，係啦，係淨化心靈。香港製造冇錯，香港你哋去有個 lab 去製造出嚟嘅。係啊，咁亦都可以做 meditation 去噴沉香係非常之好嘅，係啦，亦都可以淨化空間啦，係。咁但係我哋呢個沉香咧，要講翻清楚先，因為街度咧有好多人係用緊合成沉香嘅，所以你會聞到個味咧係有少少刺鼻，同埋個叫香味好濃郁啊。呢個你啱啱噴過咧好淡嘅香味，係啦，但係佢會呢支嘢又好得意，因為我已經俾好多朋友試過，我哋自己會親測啦，我哋有啲朋友有啲師傅會親測啦，個味咧係會根據嗰日唔同嘅天氣咧，同埋你嘅心情咧，個味道係會有少少唔同。你頭先講你個沉香係馬來西亞嘅老沉香，係啦，老沉香係會偏甜。唔刺鼻嘅個味，同埋其實真嘅沉香個味係好淡嘅，即係如果你有啲真嘅沉香手串咧，你係要捽用手溫度先至有微微嘅香味，就唔係好濃郁㗎。係。嗱咁佢咧點解佢呢個係究竟護膚品？佢係護膚品，幫你咧噴喺塊面上面咧，因為佢有白金喺度入邊啦，佢幫你之後噴完，你當toner咁噴咧，佢之後咧你再搽嘅護膚品咧，佢幫你吸收得快好多。頭先都講到白金最外咧。抗太陽抗紫外線啦，幫你消炎啦，幫你抗出邊嘅殺菌消毒，因為佢有負離子，嗰個度數係好高嘅，係啦。咁佢仲可以咧入邊呢個有埋沉香啦，沉香頭先都話係一個聖物啦。就算你唔噴面都好，你呢支可以走去噴酒店，去辟邪幫你辟煞辟邪，其實都好有用。你自己噴室，譬如你話沉香，你去完呢啲一啲唔係好老禮嗰啲地方，你要我嚟噴身噴面都係非常之有效。大家都知道沉香係真係聖物嚟㗎嘛，所以你去到一啲夜晚去咗街，去咗啲唔好嘅，喺醫院去完啲唔乾淨嘅地方，就我嚟噴面咧，都係即刻有幫助嘅。係有幫助，非常有幫助嘅。咁同埋用完之後咧，佢唔係 oil 嚟嘅。佢係叫做純露，純露咧，我噴完之後咧，我佢近少少俾你哋睇咧，嗱，見到好霧化嘅，噴完之後咧，佢好似咧水咁樣嘅，但係咧個水入邊就係咁佢純露係點樣嚟嘅？呢個純露可唔可以解釋下？其實係製造精油嘅副產品，係咁咧，你蒸油嘅時候咧，佢係要用水去蒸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 collect 咗啲水。係。咁但係製造精油嗰個有啲人即係佢蒸嘅時候，佢可能嗰個處理衞生啊，同埋個火嘅溫度啊，植物嘅變化，咁出嚟嘅產物咧，會個味道係唔同嘅咯，同埋顏色唔同。咁我哋就要控制呢一個部分啦。係。出到嚟令到佢清澈啦，味道香甜啦，唔好有草青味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做嘅工作咯。仲噴皮膚有咩作用？滋潤、保濕、消炎、抗紅，加速你用緊嘅護膚品導入嘅速度。係啦，同埋抗紫外線。係啦，你可以朝頭早，你哋譬如其實可以你 before and after 你化妝或者護膚程序都可以用嘅。咁你 before 就係咧，你 toner 未搽護膚品之前，你噴一噴，佢幫助你吸收，因為有platinum 喺入邊。頭先都講，我上個禮拜做咗一場白金，有嘅護膚成分係 made in Italy， 但你記唔記得嗰場係好貴㗎嘛啲產品？呢一度入邊就係有呢啲產品係有呢個成分喺入邊啦。而家都話歐洲係好興用白金嘅成分擺喺入邊，因為咧佢係好嘅呢個成分。好嘅，因為佢係對人體冇毒性嘅咯。咁本身其實我哋嘅白金都有我哋叫做
物料安全證書嘅，冇毒性做到晒測試嘅。係啦，咁咧最緊要咧，你哋噴咗落皮膚，噴咗喺度，你真係等佢30秒。我而家吸收咗啦，我想講係滑到不得了，即係手係即時滑咗好多嘅喎，係真係好滑喎！我真係覺得塊面係滑咗都好，即係嗰個感覺係好 amazing 嘅，真係。好啦，咁呢支沉香咧，就因為我哋咧佢真係用沉香嘅成分係貴啲嘅，所以呢支咧係168蚊，我哋都係得30支嘅啫，168蚊，呢個係 C6。咁樣沉香咧就對我哋嘅辟邪啦。幫我哋擋煞辟邪啦，咁同埋咧對我哋嘅身體都會令到我哋更加平靜啦、calm 啦，焦慮感會降低啦。咁對於大家咧，譬如一個係香，你可以買2支嘅話咧，一支可能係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咧，去噴嘅，係啦。幾時發貨？11月底發貨都好快嘅，係咪啊？都好快，因為本身我哋有噶啦。白金同白金嗰支有咩分別？呢個都有白金。C6 都有白金，168蚊，但係因為咧佢入邊嗱呢個就係白金加 lavender， 呢個就係白金加沉香。咁白金加 lavender 咧就係咧香啲啦，係咪啊？令到你嗰個感覺舒服啦。譬如朝頭早你噴完之後，嗰個香味你會令你醒神啲啦，舒服啲啦。然之後搽所有嘅護膚品，跟住呢個沉香咧，你可以當係辟邪。我臨出街之前噴一噴，我個人咧可能辟咗啲邪氣先。好啲先，跟住咧，我再可能一日翻工之後，你咪再噴下，或者翻工嘅時候你覺得好唔舒服啊個人啦，或者好大壓力啊，咁呢個咧都可以咧幫你咧減輕你嘅壓力感，減輕你嘅焦慮感。然之後咧，除此之外，因為佢係原露嚟嘅，咁佢都有發揮好似香薰嗰啲功效啦。然之後咧，佢再有個白金喺度咧，幫你做到咧抗曬啦、抗太陽紫外線啦，幫你消炎、抗菌、抗毒。跟住例如你啲皮膚容易生暗瘡啊，幫你做到消炎咯。咁你出去環境污染，幫你做到抵禦出邊嘅污染，抵禦出邊嘅傷害。因為入邊有負離子，係好重嘅負離子成分嚟嘅。咁負離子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之前有啲空氣淨化機啊，都係用負離子咧去抗菌嘅。咁呢度亦都有抗菌嘅功效嘅。20號之前可唔可以發貨？20號前未得啦。未得，你點解要咁快啊？你有冇心急啦？好啦，大家打啦，嗱呢個咧 C5咧就係 lavender 嘅，係啦 platinum 加 lavender， 即係白金加 lavender。呢個咧係白金加沉香嘅，係啊，仲要係咁平。你知唔知上次我哋做緊白金係過千蚊嘢嚟㗎？真係幾好細成分啊，5 ml 10 ml 嘅成分係已經百幾蚊一支㗎啦，10 ml 上次我哋做咗啲咩？真係好細 ml 數咧，已經係成幾百蚊一支啊嗰支。但係咧，如果係護膚品嗰啲咧，有白金成分咧，嗰啲係成過千蚊㗎。但係今日咧，我哋係幾個價錢見唔到，168蚊同埋138蚊啫。你哋自己打啦，C5我哋嗱全部係得30支啫，全部得30支，所以快啲打。因為要去旅行，明年才會。你試下打咗先啦，你打咗先，我哋再後台同你講一講啦。你要明年幾時先翻嚟啊？我睇下可唔可以特別安排啦。係啦，睇下可唔可以特別安排啦。係啦，我呢個係個熟客仔嚟嘅，熟客仔嚟，我睇下可唔可以特別安排啦。價錢又唔貴，係啊，真係唔貴。同埋咧，你用完都好滑啊。尤其是咧，如果你哋真係唔係好似我咁話，成日即係唔想成日化妝嗰啲朋友咧，呢個好好用啊。因為你噴一噴咧，其實我哋化妝咧點都會有啲護膚品喺上邊啊，化妝粉底喺上邊啊，咁樣咧幫你保護住啲皮膚嘅。但係如果你唔化妝嘅話咧，你再噴呢個，其實對你嘅皮膚係好好，幫你即係第一重就幫你隔禦咗你出邊嘅紫外線啊，抵抗咗外來嘅侵襲先，係啦，跟住咧再幫你咧去做個負離子抗菌抗炎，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功效，係好多功效啊，同埋咧用完嗰個護膚品個滑度咧係真係好 amazing，即係我好少用完之後會好滑，真係超級滑。如果你唔係成日洗手嘅話咧，
其實係畫到夜晚，朝早噴畫到夜晚嘅可以。咁犀利，係啊，咁犀利！係啊，朝頭早，咁我哋得30支，因為佢要做，佢唔係擺喺度賣，佢係真係要做嘅。所以咧，我哋今次只可以攞到30支。如果咧真係咧多過30支，我哋要訂做，又要等佢訂做嘅。咁今日咧呢30支我哋係梗咗，一定會有嘅，就一定係11月尾出貨。所以你哋要想要嘅咧就快啲打，即係100零蚊一支嘅啫。你哋快啲打呢個 C5同埋 C6啦。OK， 幾多錢包郵？我哋800蚊包郵。係啦，800蚊包郵 ，OK。今日嘅產品真係唔多，每一樣都一啲一啲咁樣嘅。咁我哋講咗一啲咧，講咗呢兩個啦，跟住咧我又我擺晒喺度，咁你自己打呢個關鍵字啦，我擺開一邊先。跟住咧，我想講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嚿番梘。呢嚿番梘咧，又係咧，你聽完佢講咧，你一定會想要一嚿番梘翻屋企嘅。點解呀 Michael？ 呢嚿我哋就叫佢做玄學番梘啦。係。咁其實咧，個產品名咧係搣咗先。好。咁啊呢度白金7香12精藥氨基酸鹼，香港手工製造嘅，都有白金成分喺度嘅香梘，一個香梘。係。入邊咧就有呢個白金氨基酸。加7香12精藥，係啦。嗱，聽個名都好勁啦，係咪？呢個你哋一定要打關鍵字。係。呢個點解？你講邊啲人用呢嚿鹼先？嗱，我哋其實賣咗好多俾嗰啲紀律部隊啊、消防啊、急救啊嗰啲，因為佢哋要處理屍體啊，同埋有啲殯儀行業嘅人都會用。咁我哋未正式推出街之前咧，我有啲朋友亦都會知道我哋有做呢一類產品嘅。係。咁佢哋係成日都見到啲朋友仔喺度遊嚟浪蕩啊。係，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啦。尤其是成日要處理屍體嘅朋友。咁然之後一講，喂，我有呢個 product， 咁佢即刻買咗嚿試。係。試完之後唔夠幾日，同我訂咗20嚿咯，已經係。哇！點解咁勁啊？即係咧，你明明你講得太咩啦？即係咧，佢買咗俾好多政府部門嘅人啦，處理屍體嘅。係咪啊？有咩醫療啦，即係總之會嗰啲比較經常接觸屍體嘅。係啦，咁佢哋都見得多嗰啲嘢嘅。係。咁另外我哋亦都賣緊俾馬拉嘅師傅啦。係。香港都有好多師傅其實係有用緊嘅。咁但係因為呢啲好小眾嘢咯，即係之前一路冇公開話賣呢樣嘢。咁因為除咗本身佢有呢啲功能之外，佢亦都有護膚殺菌嘅功能，咁就將佢混合埋一齊啦。呢個都係做㗎嚇，呢個都係訂做嘅呢個香港手工訂做嘅，所以佢嗰個朋友話訂做20係真係要訂做俾你哋嘅。咁你嗱講下入邊咩成分？你講完成分，你覺得好癲㗎，真係要買嘅呢個。咁咧呢個係叫做7香12精，入邊嘅香係咩咧？有沉香、檀香、丁香、松香、乳香、木香、藿香。咁然之後12精咧就係另外12種好正氣嘅植物，有巴戟、芍藥、官桂、茯神、丸子、狼毒、茯苓、杜仲、桔梗、鬼箭、烏頭人參啊。咁呢啲都係我哋要 collect 翻啲植物翻嚟，然之後再做一個蒸餾嘅過程啦，蒸咗佢啲 extract 出嚟，然之後再加氨基酸，再壓做一嚿番梘啦。係，咁每一嚿都有100 gram 嘅，100 gram 嘅番梘。入邊呢啲嗱講啦，呢個7香啦，就有呢啲啦，係咪先？入俾你睇下，嚟呢啲啦，見唔見啊？沉香、檀香、丁香，嗰啲乳香、松香、木香、藿香。咁咧12精就係呢啲巴戟啊、芍藥啊、官桂啊、茯神啊、丸子啊，哇人都唔識讀，人參啊、烏頭啊、鬼箭喎咩嚟㗎？鬼箭、桔梗啊、杜仲啊、茯苓啊呢啲，辟邪又養生啊！真係，佢真係尤其是咧喺呢啲咧呢啲日子，見唔見到？呢啲日子啊嚇，呢啲日子就要一定要用。平時咧又譬如去啲醫院啊。夜晚出街唔係好不利，覺得唔係好利嘅時候，或者去完大酒店啊，乜都好啦，病啊，你總之日日用啦，哎呀唔好理啦。呢個番梘咁堅勁，仲要係政府嘅，咁呢啲人員都要幫佢訂做嚟買，因為佢見得太多呢啲，見得太多污糟嘢，就即刻買。同埋好多人帶去旅行啦，係喎，帶去旅行都正喎呢個。嗱你。長介紹啲咁特別嘅嘢，有排都用唔晒，啱晒你朋友係啊！嗱呢個咧，我哋今日咧有60嚿鹼，60嚿鹼，你哋自己買啦，因為呢個係要訂做嘅，亦都係你諗下有咁多材料，
咁多唔同嘅精油啦，有7香12精。佢哋真係要訂做嘅，因為咁樣要咩蒸餾完成，跟住再要壓製佢，再要做成一嚿咁靚嘅番梘。佢本身個氨基酸材料，我哋都要用到最靚嘅氨基酸材料。用咩氨基酸啊？佢係日本嘅啦。日本嘅氨基酸係啦，咁氨基酸有咩用咧？佢係偏酸、微酸性啦，幫助皮膚嘅微生物環境係偏向個益菌嗰方面去生長嘅。係啦，咁就會做到嗰個保濕護膚。同埋保護皮膚微生態嗰個 condition 嗰啲嘅，好啦，嗱，洗完好潤，仲要有埋白金喎，係啊，仲要有埋 platinum 喎，頭先講咗 platinum 嘅功效㗎啦，大家都知道。好啦，今日咧我哋呢個直播價係非常之優惠，係非常之優惠，係100幾蚊一嚿啫，大家可以打 C7。嗱，如果 C7+3嘅話再平啲，因為我哋有60嚿可以俾大家買3嚿，你可以買多啲都 OK 嘅。C7+3係468蚊3件 ，C7+3 係平啲，咁係咪369先平啊？咁樣？可以唔係嘅。可以唔係嘅 ，OK， 即係3件以上就係除翻先，即係156。468加3 156係啦，156。如果你係C7+3咧，就156一件，自己可以打呢個關鍵字 C7+3 156一件，係啦，呢個係必定要有，我覺得即係真係可以幫你辟邪。尤其是嗱，就嚟有新年啊，有冬天啊咁樣，冬天咧身體亦都特別弱嘅，我覺得係嘅，係啦，身體特別弱嘅呢個咧 C7 一個咁正嘅。頭先嗰張紙喺邊度啊？呢度。係啦，嗱，大家見到可唔可以俾佢哋睇？可以啊，可以。你睇下，佢係真係咧，見到喺啲醫院啦，特別咧啲醫療團隊啦，即係咪？你頭先講過係乜嘢話？邊個揾你話唔訂20嚿嗰個？有個朋友，佢本身成日見到啲朋友仔嘅。嚇！咁成日見到嗰啲唔應該見到嗰啲啦。用完之後咧。飄飄啦。隔唔夠1個禮拜已經訂咗20嚿啦，已經。佢攞嚟做咩浸水？佢驚就係知我唔係成日有啊嘛。係。呢個你哋一定要買啊！呢個我未見過㗎，呢個係仲有咁多正嘢，即係你喺出邊街完全揾唔到啊！呢啲成分7香12精，完全你喺街度係會見唔到嘅一個成分嚟嘅。你係冇可能喺街度會揾到，呢啲真係要有啲經驗呢啲人咧，先至又可以整到嚟嘅時候咧，係一個盒咁樣嘅，入邊有盒啦，有沙巴曲啦，係啦，有晒成分喺度啦，大家會見到啦。OK， 見唔見到功效啦？仲有白金啦，仲有 platinum 同埋氨基酸喺入邊，全部嘅成分喺晒呢嚿番梘入邊。C7，你哋可以打關鍵字 C7+3，OK？ 仲有少少想補充下嘅，係呢嚿氨基酸鹼咧係會比較適合乾性至中性皮膚。如果你係油性皮膚咧，你可能覺得洗完之後咧會乾燥，咁麻煩你要搽翻潤膚膏，即係油性皮膚，佢會比較，因為嗰個去油能力比較強啊，咁就變咗佢係需要補翻濕嘅佢。即係佢因為去油性強，所以就要其實都係溫和嘅，但係我哋測試過之後咧。油性嘅皮膚會覺得太過爽啊，其實佢係特別，因為驚冬天嘅時候咧開始乾燥咧。其實番梘都係會比較爽啲嘅喎。係啦，咁就佢搽翻少少潤膚膏咯，沖完之後呢個。OK 好，嗱呢個你自己打翻隻 C7 呢個一定要買啊，大家。呢個搶到冇晒。呢個係搶到冇晒，係啊，呢個 C7+3，大家一定要打呢個 C7+3，有埋白金，有氨基酸，有12種嘅精藥。跟住有7種嘅香精、香料啊，其實叫做7種嘅香啊，乳木香啊、薄香啊、沉香啊、檀香啊，可唔可以咧開過嚟俾我聞下？你開，就開呢個係嘛？就開俾你哋聞下先。佢可以做到咁冇色嘅，點解？你蒸餾呢啲都冇色噶嘛，其實可以做到冇色，睇你蒸餾個技術點樣咯。睇先，嗱係咁樣嘅，好微嘅香味嘅啫喎，佢話唔係話好濃烈嘅香味嚟嘅，微香嘅喎又，係好微微嘅淡香味嘅喎，
係咪因為咧佢咧呢啲係嗰啲係唔係啊，其實好濃喎，我呢個都聞到係咪喎。因為你控太緊，你控翻遠少少，因為太濃啦，可能係喎係咪遠啲會香啲嘅？係喎，好似就係好，但係佢你啲香味咧，完全咧唔係一啲香水嗰啲香味嚟嘅，好舒服，係好清香嘅香味嚟嘅，係啊，全部都係清，好香啊，清香嘅香味嚟嘅，聞唔聞到啊？聞唔到啊！你聞下，聞到近啲就聞到啦，清香簡單係清香嘅香味。好啦，個揀就喺度啦，OK，嗱呢個係個盒連埋嚿揀，呢個係 C7 褪後少少先。係啦，C7 加2，記住加3 ，C7 加3咧就會咧係156蚊一支啦，一嚿番梘，係啦，如果買一個咧就係168蚊一個 ，OK。如果你要大家真係想去覺得想辟邪擋災呢個去旅行，帶埋去旅行，帶埋去旅行，係啦，帶埋去旅行，我哋嘅朋友都係咁樣用㗎啦，已經係。係啦，帶去旅行用，係啦，總之如果屋企人唔舒服又好。去啲唔乾淨嘅地方，翻到去即刻用呢一個去沖涼，係啦。你諗下嗰啲咁勁嘅，成日見到屍體嘅朋友啊，都係用呢一嚿番梘，仲要係訂咁多嚿。第二個禮拜就即刻。點解今日俾少咗貨你咧？係我哋琴日有人一個人要咗100嚿。哇！一個人一嚿100嚿，我嚟送俾人啊？啲師傅訂。係啊。係。你仲要訂埋俾馬來西亞㗎嘛？頭先馬來西亞都用緊嘅，因為你知馬來西亞都好多 V 運嘢㗎嘛，好勁㗎嘛嗰邊，咁佢哋都係用緊我哋啲嘢啦。哇，好勁啊！其實呢一個啦 C7 啦，同埋呢個 C6咧有沉香咧，都係愛嚟辟邪，咁呢個更加勁啦。即係呢個直頭辟鬼嘅直頭就係。係冇錯，係辟啲污糟嘢啦。總之呢個係真係你要乜嘢都覺得唔順嘅，其實你就沖下啦。其實長期沖都得啦，本身佢一個長期沖本身佢入邊有個氨基酸，又有白金成分。就算你普通我話俾你有氨基酸嘅番，其實已經比出邊嘅番梘嘅成分、護膚嘅成分都多咗噶啦。你出邊啲番梘，其實你而家用緊嘅 shower gel 有冇白金嘅成分喺入邊啊？都冇啦，係咪先？呢個本身有白金，你平時用緊嘅 shower gel 有冇氨基酸嘅成分先？都冇啦，呢個有氨基酸。除此之外，仲有咁多嘅材料，你自己睇一睇啲資料。同埋有個笑話我都想講下嘅。係。我買去英國嗰邊咧，佢哋個朋友係嗰啲 New Age 嘅朋友。係。咁佢訂咗一紮呢啲番梘過去之後咧，佢擺咗屋企，冇講俾佢老公聽。係。咁咧，佢老公又唔知攞咗嚟用。係。跟住。過咗2個禮拜之後咧，佢先發覺，咦，我老公攞咗我啲番梘嚟用，話翻我知。佢話，哇，點解我老公白咗咁多嘅咁樣？因為有白金啊嘛，有白金係有白金喺度啦。氣場又好咗，塊面又白咗咯。跟住話，原來個衰佬攞咗我啲番梘嚟用咯。係，你知唔知呢個番梘咧係真係冇得買㗎？你喺出邊係真係咧要訂做先有㗎。我哋係今日攞咗去一啲真係要訂做呢3件嘢，你見到呢3件嘢，呢個 C6、C5 同埋 C7。係都要訂做，我哋而家係攞咗30個，呢個係60個俾大家，係要訂做，係真係街度你好難會揾到呢一樣嘢，你喺街度根本冇可能揾到，你喺冇地方可以買到嘅。冇咯，呢個未公開發售嘅，入邊呢啲成分真係堅到不得之了，係啦，係咪先？喺邊度會買到啊？呢啲成分嘅番梘？仲要而家係幾多錢啊？100幾蚊一嚿番梘咋？真係100幾蚊一嚿番梘，呢一嚿番梘咁大嚿嘅，你有排用啦。已經番梘係好易用啦，捽兩捽，或者你擺喺個捽完一定要晾乾佢咯。擺喺個網袋入邊咯，我好中意用番梘用網袋嘅，係啦，係啦。咁你就擺喺個網袋，買個網袋，跟住咁樣幫你起少少泡啦，咁樣咧又用得容易簡單，用完咧吊起佢咁就得㗎啦。咁你又容易乾啦，用埋番梘，即係最襟用就係擺喺網袋嘅。咁我都建議大家擺喺網袋入邊用啦。用完之後一定要打返感受俾你咯。係啊，你要用完之後打返因為咧真係咧Michael 呢啲產品呢3隻咧唔係周街揾到嘅產品嚟嘅，即係如果你哋好用嘅，我哋要下次再開團。再開團再俾你哋去買嘅，咁如果你哋而家買定咧，啱啱就過年啦，咁樣你大家咧都可以想一個過年嘅時候一個精神爽利嘅身體過年咧，你又要可以買呢個啦，係啦，買呢個全家人都可以用嘅番梘，小朋友都即係全家人老人家啊，
老人家全家人啊，你去完老人家去成日去醫院啊嗰啲咧，即係你都俾佢哋用啊，即係真係呢個好好啊呢個。有老人家你去探病啊，有時你身體個能量低啲，可能都會係啊，真係㗎，真係㗎。翻嚟洗一洗就係啊，你知唔知個能量係好緊要？唔好即係唔好唔順。點解我哋要去增強自己個能量咧？其實除咗健康之外啦，我哋個平時嗰啲運勢啦，我哋對住人嗰種講嘢嗰陣時候吸引力啦，好多嘢咧，人緣啦，即係嗰啲叫人緣啦，係咪？人緣啦、運勢啦、健康咧，都好靠呢啲嘢去幫助嘅。咁我哋而家可以咁平嚇，cut 開佢可唔可以用？可以咧，可以 cut 開用嘅，係啦。咁你但係 cut 開佢之後，佢細嚿咗咧，你就要都係擺喺個網袋咯，最好擺喺網袋。如果唔係咧，即係越容易會溶咗。我哋另外有啲朋友咧，將佢揾個刨咧刨做啲細絲，再揾個網袋吊喺車度。哦，又會有香味，係啦，又可以有嗰個功能，特別功能。沉香嘅噴霧係30ml。30ml，但係咧，你見到佢噴咧，佢噴出嚟咧，好霧化嘅，俾你睇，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睇唔睇到啊？你望，係啦，好霧化嘅。你噴咗我幾蚊酒啦喺台面。係啊，好香啊，好舒服啊。你噴落自己塊面度啦。我要再噴過。係啊。好香，呢個真係，我好中意個 lavender。大家真係要買呢個 lavender，我覺得真係好，其實30支，你會覺得好舒服。好香，好舒服，好甜咯，好甜㗎個味，好香，仲要入邊有白金。點解我嘥咁多時間去講呢幾支嘢100幾蚊嘅啫？其實，但係因為真係，我覺得未試過咁正嘅成分咧，噴完你之後塊面係會滑溜，好滑，同埋係對你越噴得多越好嘅喎，即係你冇差嘅嘢，我可以講到呢樣嘢。唔緊要啊，你噴多啲同我買多啲得。係啦，佢又唔係貴喎。因為佢有白金，其實白金嘅成分係好貴啊！我都想唔知點解可以做咁平，仲要係滑溜啊！用完之後咧，你要等3日。嗱，用完即刻掂皮膚咧，係唔夠滑嘅。因為你嗰個仲有濕喺度啊嘛，同埋嗰個植物嘅精華你 feel 到咧係有少少好潤嘅，跟住佢再變咧就會變到好滑嘅。但係佢等你30秒，真係30秒。乾透咗之後，就會滑。係啊，同埋個膚色你會即刻見到唔同嘅。好似 magic 咁啊！你等咗30秒之後咧，哇！好滑嘅，真係好滑啊！唔知有冇啲化妝品牌睇完想收購我哋？真係你自己做都得啦，使咩人收購啊？你自己做啦，你自己用得所以要努力，希望大家支持多啲，同埋要 comment 用後感一定要 comment。係啦 ，OK 嗱，呢個係 C5嗱，講多次先 ，C5咧就係 lavender 加白金嘅純露噴霧。咁呢個咧就係咧呢個係沉香加白金嘅純露，隔住個 mon 都聞到，我唔信，真係啊！你咧聞到咧，你真係會覺得好舒服，同埋你之後咧，你30秒之後你摸下塊面係好滑，係好滑，加埋呢一個無敵鹼啊！真係呢個鹼無敵，你一定要買，我好中意，我信呢啲嘢㗎，即係我超級相信，同埋咧，你有陣時真係我自己，尤其是我係好錫我啲屋企人。咁佢哋點都係要用番梘嘅，點都係要沖涼嘅啦，最簡單嘅啦。你唔即係你又唔使要話同佢哋解釋好多嘢。嗱，呢件就一定俾你攞翻去嘅啦。你今晚一定即時用。其實咧呢啲咧真係你唔需要解釋俾你啲屋企人聽嘅，你就係擺喺度啫嘛，你俾佢哋用啫嘛，你自己又安心，同埋用呢啲嘢係佢哋真係人手去製造嘅，真係人手去製造，你係安全過你喺出邊買嗰啲，你真係唔知佢有啲咩嘅成分，你真係安全去自己買，入邊呢啲仲要咁正嘅成分。你諗下小朋友老人家遲入嚟嗱，呢個你打咗呢個未啊 ？KK 呢個番梘 C7+3 咧係平均156蚊就有一個啦。C7+3呢一個嘅番梘咧係真係俾嗰啲真係嗰啲成日見到啊飄飄嗰啲人去用嘅。係用完之後再翻去揾佢買先至神奇嘅，即係同埋佢俾好多師傅用，你啲師傅都要用佢呢啲番梘。馬來西亞去攞去俾好多，唔可以開名啊嗰啲，唔可以開名添。係啦，政府人員成日對住屍體嗰啲人都要用佢，就知道係幾勁啦。佢係咁樣去買啦，就要幾勁。嗱呢兩支咧，啱啱入嚟嘅朋友係純露，我講得時係純露，佢哋係用啲精製法嚟做嘅。我哋有一個特別嘅蒸餾技術，啲水分子會細啲咯，所以蒸出嚟同埋會滲透得好啲啦，即係滲入去個植物嗰度，
咁另外我哋有啲處理佢蛋白質嘅工藝喺度，咁所以出嚟咧嗰個香味特別好啲咯，即係唔會好似我哋啱啱盲測，即係我另外買到一啲比較大牌子嘅有陣口水味。入邊有白金，白金喺入邊嘅白金咧，而家喺歐洲咧係好多新加入護膚品入邊嘅成分咧，因為但係好貴嘅。同埋通常灰色嘅佢哋。係啦，咁佢咧加入去之後咧，佢可以頭先講嘅白金有好多嘅負離子啦，有好多幫你咧抗太陽嘅紫外線啦，幫你去抗炎抗菌啦，幫你消炎啦，你皮膚有炎症啦，幫你可以消炎啦，然之後咧佢幫你增加你嘅膠原蛋白增生啦，跟住咧佢可以仲幫你之後搽嘅護膚品吸收得更加多啦，佢好處係好多，同埋佢分子係嗰啲咁咩話啊？離子嘅 size 係細過納米1000倍，係啦，咁所以好吸收啦。點解所以就用完之後會咁滑咁靚嗰啲皮膚？今日呢個 C5咧係好香啦，好舒服，都係138蚊咋。自己打關鍵字啦，呢個 C6 咧就係有沉香，沉香加埋咧可以辟邪啦，幫你擋煞啦，辟邪擋煞，幫你咧降壓、消除呢個憂慮，係啦。幫你焦慮啊，做 meditation 啊，嗰啲做瑜伽都可以噴咗先。係啦，咁呢個咧就係 C6，OK，咁呢個我哋全部都係30件啫，因為呢個係要做嘅，佢哋係要真係去製造出嚟先至俾我哋嘅，係唔係即係好似廠啤咁大幾廿件、幾百件咁樣、幾千件咁，係真係你要幾多件佢要做，所以咧我哋係得30件啫，C6、C5 你自己打啦，呢個亦都係要做嘅，所以我哋得60件。呢個係佢哋真係要做出嚟嘅，我哋係得60件嘅啫。C7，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將佢閃開佢啦，我哋就講其他嘢啦。跟住咧，我就想講一講咧，佢咧另外一個個香有咩好處？嗱，你打咗 C7+3先 ，C7+3呢個好處就係咁樣，就係頭先佢講完，入邊有呢啲成分，7種嘅香料，12種嘅精油係咪嘅？精藥啊，係啦，咁呢個咧完全係幫我哋嚟講一講啦，講多次啊，大家留心聽。嗰個7香咧就係沉香、檀香、丁香、松香、乳香、木香、藿香。咁12嗰個精藥咧就巴戟、芍藥、官桂、茯神、遠志、狼毒、人參、烏頭、桔梗、杜仲、茯苓等等啦。咁然之後佢嘅功能咧。呢度就適合嗰個好多會接觸屍體嘅人士啦，你能量較低嘅時候啦，或者成日見到啲飄飄嘅嘢啦嚇，咁呢嚿番梘會幫到你好大忙嘅。好啦，咁啊講完呢個啦，自己打關鍵字，呢個一定要買嘅，信我啦，呢個真係信我，大家都要一個好好運啊，同埋唔要有邪氣，係啦，一定要好運，呢個一定要打。好，跟住。就講係蝕底咗啦，我都冇摸過你究竟滑唔滑嘅，呃人。咩話？我冇摸過你滑唔滑啊？冇摸過我滑唔滑？梗係滑啦！我自己頭先一摸完30秒，我覺得哇黐線，搞爛嘅。好啦，跟住嗱呢一個啦，跟住我哋要解釋呢一個產品啦，呢個叫做咧 Skin Seal 啦。呢個係乜嘢？你睇呢個咧，以前咧就喺萬寧咧就有賣嘅，萬寧都上過架，咁而家就冇上架啦。係啦。嗱呢一個咧又係好得意嘅一個產品啦，capsule 嚟嘅 expiry date。你講乜嘢嘅？Adele 你講咩嘅 expiry date？呢個 expiry date 係幾時啊？呢個我哋係即製噶嘛，咁就一般純露你如果未開嘅話咧，你擺喺雪櫃半年至1年嘅可以。可以擺喺雪櫃嘅。擺雪櫃可以嘅，咁但係我哋都建議你唔使擺雪櫃，因為你買咗我係希望你用啦，咁你起碼都半年以上時間㗎啦，可以。即係如果擺住唔用半年至1年咯。咁如果已經開咗擠嗰啲泵頭，因為有空氣入咗去啊嘛。咁雖然白金都可以保護防止佢變壞嘅，咁但係我哋都覺得你係需要去用咗佢咯，就唔好擺喺度擺壞咗佢咯，同埋唔好擺喺啲陽光度曬咯。係啦，咁佢個樽都係玻璃樽啦，係啦，玻璃樽擋深色樽幫你擋陽光㗎啦，都係咪？好啦，咁而家講另外一個啦，就係呢一個牌子啦，呢個啦 Skin Seal 啦，呢個 Skin Seal 係咩嚟㗎 ？Skin Seal 咧就叫美素植，咁咧其實佢最主要入面咧就有植酸呢個材料，植係咩咧？即係你沙電腦晶片啦，嗰個就叫植嚟嘅，或者嗰個叫做硅。咁我哋每一個人嘅身體入面咧，大概得15 gram， 即係15克嘅
硅質或者我叫植質喺入面嘅啫。係咁少。係啊，好少嘅咋。咁但係喺邊個佢身體嘅邊個地方啊？成身加埋。但係呢，我係叫微量元素嚟嘅。係。咁而呢個咧係喺我哋身體入面排第3多嘅微量元素，鐵同鋅就最多嘅，跟住就係到植質啦。係。OK，咁植質你會知道佢就係沙嘅少幾個，好少嘅咋。係。但係佢嘅功能咧就唔係話佢用嚟變成一啲我哋身體嘅結構，佢嘅功用咧會好似係一個工廠嘅監督咁樣，去催促你個身體去製造一啲締結組織，包括係骨膠原啊、軟骨組織啊、骨骼啊、頭髮啊、指甲咁樣嘅。係咁啊，同骨膠原有乜分別咧？就同骨膠原係原材料，即係佢係入到去身體之後咧，要打散咗嘅蛋白嘅一個膠原蛋白，然之後再變做我哋人嘅身體入面嘅膠原蛋白，但係佢就好似個廠長咁樣督工你身體嘅細胞嗰啲酶咧，去促進我哋身體去生產呢一啲骨膠原出嚟啦。咁所以你係可以配合翻嚟食你嘅骨膠原嘅，個速度係會快好多啊！譬如你成日有啲人會煲豬骨湯啊咁樣，你就咁去飲嗰個豬骨湯，其實你身體係唔會識得攞嗰啲鈣去做嗰啲骨嘅。好早已經話得肥都肥死你啦，就會見效啦。咁譬如話好多人咪膝頭關節嗰個軟骨開始磨蝕，係啊，要打針咯。係啦，咁呢個咧，我哋好多朋友試過，大概係食唔夠1個禮拜，痛楚舒緩咗㗎啦，已經係好快。咁犀利？係啊。但係佢入邊係咩成分嚟㗎？就係嗰個矽。係啊，就係嗰個矽。即係 silicium，就係呢個 silicium，bioactive silicium，就係呢個矽。咁犀利，佢入邊冇西藥成分嘅。冇啊！佢淨係呢個矽呢個係啦 supplement，佢係一個催化劑嚟嘅。係。咁但係矽咧，你會好多時你譬如上翻網咧揾矽或者龜呢個，跟住營養三角嗰啲或者啲營養師話你可以食多啲蔬菜啊，食多啲堅果啊，咁樣會吸收到矽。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冇可能吸收到嘅，因為我係都係一個半個種植專家。係。OK。我哋喺種植嘅時候，其實我係掹走晒啲矽嘅，因為矽係會令到我哋叫做 commercialize 嘅植物咧，即係我哋有商業價值嘅植物咧，個生長速度慢咗嘅。係。咁所以其實我哋會攞走咗佢嘅。係啦，所以你係冇矽喺入面嘅。即係我哋食嘅菜係冇矽喺入邊。好少，就算有你都吸收唔到嘅。咁但係除咗矽嗱，對我哋譬如咁我譬如我咁啦，我而家係食緊collagen 嘅，加埋啲字一齊食。我有食 collagen 粉啦，咁我有食 collagen 飲啦。係。咁我對於 collagen 好重要啊嘛，皮膚彈性啊。但係生產得慢咯，佢係好似一個工廠嘅督工咁樣，叫個身體快啲做嘢，攞嗰啲膠原蛋白嘅原材料做落嚟。我想試下，咁即係我做咗之後，我會快啲見效嘅。會快好多見效。快幾多倍先？嗱，啱啱我同你講過啦，譬如我哋之前俾啲做 gel 甲嘅女士試過啦，gel 完甲之後你拆咗個甲，個指甲咪軟晒嘅。係啊，起碼軟1個禮拜噶嘛。佢食咗2日之後剪指甲，佢打電話，哇！我啲指甲係啪聲指甲片剪落去，2日。係啊。咁如果我唔食 collagen 得唔得咧？如果唔加要食埋 collagen，因為佢唔係去變成 collagen， 佢係一個工廠嘅督工，監督你嘅身體嗰啲。我哋叫酶啊，身體入面有啲酶素，即係去令到你身體加速去製造嗰個締結組織。係。咁嗰啲締結組織就係你食嗰啲膠原啊，嗰啲產品入去。開得啊！咁嗱，呢個係 capsule 嚟嘅。你唔可以 show 藥丸喎。我唔可以 show 嘅，我盡量我形容 tablet 嚟嘅。白色丸仔1粒，有30粒嘅。30粒。係啦。點食法？幾日食1粒？嗱，如果係膝頭痛嘅，我哋建議第1盒咧就早晚食。係 ，OK， 就餐前食，就唔好餐後食，唔好飽肚。係啦，餐前食，咁個效果係最好。第1盒早1粒，晚1粒。嗱，即係好似1粒好似1粒 Panadol 咁樣。好似1粒細粒過好多咁樣。見唔到啊？俾少少你睇，1粒啫，咁啊唔好覺嘅。Facebook 會 ban 嘅。啊，梗係啦，好細粒嘅啫 ，OK。咁啊1粒餐前食1粒，餐前食就1日就食2粒。如果你係啱啱膝頭哥好痛嘅時候，係啦。咁如果保健普通嘅咧，就1日1粒，都係餐前食，係啦。有冇話朝頭早食定夜晚食？冇所謂嘅，但係餐前起碼30分鐘前啦。係，咁就就連埋 collagen 咁一齊去食。係啦。
就會俾你咁啊嗱，我哋嘅 collagen 咧，大家都知道，我唔知我就知道 collagen 咧，唔係淨係話骨頭，咁好多牙齒啊，頭先或者手指甲啊，連眼睛啊、內臟啊，其實咧好多嘢咧都要佢。點解我會堅持一路都食 collagen 咧？我好少食啲 supplement。咁 collagen 係其中一樣嘢咧，我堅持成日都要食嘅，因為咧好多身體太多嘢咧都要 collagen 嘅，我哋嘅牙齒啊，我哋嘅內臟啊，去到頭髮到落腳趾血管，係啦係血管啊好緊要啊，血管都需要咧 collagen 嘅，咁係會流失噶嘛，同埋咧吸收係好慢嘅吸收得，咁你只係流失而唔吸收嘅話咧，係你去老化得好快嘅。同埋你嘅老化唔係淨係你個外表老化，係你個身體機能都會老化得好快。咁點解一定要食？我就係咁解。咁如果食呢個嘅話，去幫助你去快好多。咁佢係一個督工嚟嘅，即係你身體嘅工廠嘅監督，會促進去生產締結組織咯。OK， 好嗱，咁啊記住咯，大家咧要可以試下咯喎。嗱原價你嗰陣時要買幾多錢㗎？368蚊一盒。368蚊一盒一個月30粒嘅療程啦。嗱今日咧，阿 Michael 咧就俾咗一個優惠嘅價錢我哋。咧除咗之外咧，係咪對我啲頭髮都好好啊？係會令到頭髮個韌度增加，指甲嘅硬度增加。骨骼嗰個 density 咧都會上升嘅，即係冇咁容易甩頭髮，會唔會咧？即係會冇咁易嗱，甩頭髮另外一樣嘢，你嗰個係無浪，但係你好多時頭髮咪會截斷開叉嘅，呢個就防止佢嗰個截斷開叉，令到個硬度增加。另外我哋 T3咧就會防止脫髮，等陣我哋介紹。OK， 好啦，嗱咁呢一個大家如果食開 collagen 嘅朋友，或者要知道真係開始咧有膝頭哥痛症啊咁樣，所以食膠原粉同食 NMN 有冇分別？梗係有分別啦，好大嘅分別，唔同嘢嚟㗎。NMN 咧，其實咧而家咧，你點講咧？即係佢其實想有一種叫做幫你增加 NMN 係一個一樣嘢，去幫你增加 NAD plus。咁總結嚟講就叫做幫你增加能量輸出。係啦。咁但係咧有好多人食咗冇感覺嘅，一半一半啦。係啦。咁同埋因為嗰個科學認證咧係較少嘅 ，population 好少，而家多數係喺動物同埋細胞嗰度做實驗。係啦，喺人體做實驗非常之少，最多個 sample 超過200。如果我揀嘅話咧，我唔會揀 NMN， 我會揀膠原粉，即係我會食 collagen。係啦，唔同功能嘅，完全唔同功能嘢嚟。係啦，因為 NMN 係好似幫你提神啊，提神咯，係啦，幫你提神多啲嘅咁樣咯。嗱呢個咧就係真係幫你增加翻你嘅膠原 BB 啦，咁你個膠原 BB 係真係身體入邊你真係好需要嘅一樣嘢嚟嘅，幫你都係頭先係由內而外，外而內都要啊，直頭內臟唔係淨係你好多時咧以為咧膠原蛋白、膠原粉咧係貪靚係嘛，皮膚彈性、抗皺、美白，其實唔止咁簡單嘅。膠原蛋白係你對個身體好似膝頭哥啊、關節痛楚啊，好多嘢都係要靠膠原蛋白，牙齒啊、眼睛啊。頭髮好多嘢手指甲啦咁樣，咁係必須嘅，我覺得，因為我哋25歲之後咧，膠原蛋白就開始流失，流失係越老嘅嗰個幾何級咁樣去流嘅，咁你越遲去食咧，咁你嘅功能你就越嚟越差噶啦，咁樣。有冇蛋白粉介紹？我哋有好多嘅，今日呢度就冇啊，咁遲啲都會有介紹。配合埋蛋白粉嚟食咯。係啦，或者蛋白飲啦，蛋白粉啦，我哋有好多，遲啲我哋都會一定會介紹到，大家唔使擔心。咁啊，呢個咧就係 C4，今日咧我哋就320蚊一件，但係如果你買3件 C4 加3咧，就係300蚊一件。300蚊一件，即係咧入邊有30粒嘅啦，一個月嘅份量嚟嘅。咁但係如果你今日咧除咗買呢一個之外咧，買3件嘅話咧，再送乜嘢咧？再送呢個唔係呢個。送呢個 SkinShield 咧，佢本身係有個除疤膏嘅，不過今晚我哋冇特別喺度買啦，除疤膏。咁呢個佢係會幫助啲傷口愈合啦，減少嗰個因為有時嗰個嗰啲新嘅肉芽會增生嘅，咁就冇咁靚，咁佢會幫你嗰個肉芽冇咁大粒。咁街度咧係賣緊280蚊15 gram， 咁我哋會如果你係買3盒 SkinShield 嘅話咧，我哋會送一個 sachet 有5 gram 喺入面嘅，即係已經1/3支㗎啦，已經。即係換句話講，個價值咧超過90蚊嘅一包魚。咁係除疤㗎咯喎。除疤
另外有一個作用咧，你譬如就算你自己唔用啦，冇疤嘅，係譬如先生啊、男朋友剃鬚咧，剃完之後佢可以擠少少搽翻滋潤翻，因為佢都會幫助抗菌嘅，同埋會舒服好多咯。咁我朝早其實搽完之後咧，你會見到都好舒服嘅，佢唔笠嘅，可以保持全日嘅可以嚇。咁除咗呢件禮物之外，呢個仲有冇禮物送啊？仲有一支我哋嘅係啦，送多個女士嘅型爽絲襪噴霧，呢個係30ml 嘅德國專家配方，土耳其生產。係咁咧，佢有咩作用咧？係啦，呢支咁咧就冇添加香精嘅。咁另外咧，佢係攞咗呢個呢支丹麥呢度呢個 logo， 丹麥嘅低敏認證嘅，攞咗。咁咧，佢可以噴女士嘅私密部位啦。咁佢有乜作用咧？佢可以幫你消除嗰個身體嘅異味啦，即係體味啦。咁另外咧，佢係會幫助你平衡皮膚嘅 pH 值。令到佢偏微酸性嘅。因為我哋身體產生氣味啊，或者係發炎嗰啲菌咧，其實係好鹼性嘅。咁另外咧，佢噴完之後咧，你個身體嗰個皮膚噴灑咗個部位咧，就好似一個保護罩咁樣嘅。咁你有冇試過坐地鐵啊、巴士嗰啲公共交通，有啲人離開咗張凳之後，有個 pat pat 嘅濕印蒸氣慢慢蒸發嘅。見過。咁假設如果啱啱上一手坐嗰個係有黏珠菌，而你當其時嗰個期間身體可能比較弱，然之後你就搭咗落去坐，咁其實你係好容易會受到感染嘅。咁噴咗呢支嘢咧，係會幫助你去抗菌啦，你嗰個皮膚健康啲啦。咁我哋亦都好多朋友去練瑜伽之前咧，即係有啲公家嘅瑜伽席，咁佢都會噴咗自己嘅身度，瑜伽席又噴少少咁樣，咁咧會安全好多咯。係，哇！嗱，呢個送㗎嚇，送俾你嘅，呢個都要原價98蚊支嘅，98蚊支。咁呢個又係90幾蚊㗎咯喎，頭先嗰支呢個又係90幾蚊㗎啦，因為呢個ml數啦，都係1/3支嘅，從來未有過咁嘅優惠嘅。呢個又90幾蚊啊，咁加埋咧係100幾蚊，送100幾蚊嘅嘢。咁之後你今日咧原價呢一盒本身係要360蚊嘅，但係如果你買3盒嘅話咧，C4加3咧係變咗300蚊一盒，300蚊一盒之後再送你100幾蚊嘅嘢啦。今日 OK 有絲襪噴霧啦，同埋咧有呢個除疤膏嘅 sachet 送俾你哋嘅 C4 OK。好啊，C4嗱，我擺埋一邊先，你自己打關鍵字啦。我擺開呢邊先咁樣，跟住咧方便咧Michael 咧再介紹之後嘅嘢。噴一次可以保持幾耐？大概4個鐘頭。OK， 其實可以噴幾多㗎？噴幾多次？嗱，你有好多人咧噴嘢咧有個壞習慣嘅，想慳住用撳半噴。咁其實咧半噴咧嗰個噴頭咧。你俾啲支嘢我啦，好 OK 嗱，我而家示範撳半噴，有啲人咧即係咁樣即係慳啲用咧，咁你見到佢出嚟嗰啲咧係一滴滴出嚟嘅，係咁你其實你係大力噴晒入去，咁佢就霧化噶啦，咁咧就唔好咁近啦，因為你會噴到濕滴滴，大概離開1尺位，呢度睇到，咁樣2下已經 OK 噶啦，咁就個持效時間，當你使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個持效時間係會增長，因為你皮膚上面個菌族咧已經改變咗，係益菌比較多嘅，係啦，咁同埋呢個產品本身亦都會保濕嘅。其實佢咁唔一定要係噴喺私密部位嘅喎，唔使嘅。你譬如胳肋底啊、乳腺下面會出汗嘅地方啊。同埋我哋有濕疹嘅朋友試過，即係當然唔係拗損咗嗰種啦，即係會痕。佢噴完之後咧係舒緩咗，同埋好翻嘅，居然係。哇！咁犀利！係啊，即係因為你濕疹咧有內外個原因嘅，有時可能係啲嘢敏感咯。好啦，因為我想噴到咁都俾你揾到一鋪鋪犀利啊！咁係咪舒服好多咧？呢個 T3嘅，呢個唔係，係啦，呢個係咪舒服好多咧？係啦。好啦 ，OK 好，嗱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買3件，咁就會送呢個加埋個 sachet 俾你哋啦 ，OK？ 好，嗱呢個擺喺度 ，OK 好嘛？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咧介紹埋另外一樣嘢啦，就係 T3啦，T3就係呢一個啦。咁呢一個係咩嘢嚟嘅咧？呢個 T3嗱，呢個叫 T3精華素係澳洲生產嘅，咁亦都有嗰個TGA 認可嘅，咁其實佢就係維他命 E。咁咧就叫做 Tecol-Trianol 或者係叫做生育3分烯。維他命 E 好少嗱，其實我哋維他命乜咁樣啦，都有講啦。咁但係維他命 E 咧係乜嘢嚟嘅咧？其實維他命 E 我哋身體有幾需要咧？其實嗱，我哋維他命 B 啦，B 咩 B3、B6、B12嗰啲好緊要啦，維他命 C 啦，係咪先啊？維他命 D 啦，曬太陽啦。
仲有維他命 A 啦，係咁跟住維他命面都可唔可以用啊？佢問。唔建議噴面嘅。係啊噴面，你用呢啲啦，呢兩支我嚟噴面啦，呢兩支因為有埋白金啊，100幾蚊一支咋呢個，168蚊呢個咧係呢個白金加沉香，呢個係白金加 lavender， 係啊，白金加 lavender 呢一個你哋真係噴面一流。頭先冇聽嘅朋友 ，Fanny hello， 嗱呢個真係要噴面，噴面係呢一個 ，OK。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再講下T3啦。係 T3。咁維他命 E 佢其實最主要咧係一個好強效嘅抗氧化劑。係嚇，咁你市面咧會見到比較少呢類產品嘅，係因為咧其實好成熟啊呢個產品。係。咁唔係好大利潤喺入面。點解咩意思？好成熟唔係好大好成熟嘅產品咪唔可以好多 story 去賣到貴咯。哦，所以佢都係一個好老實嘅價錢去賣嘅。係。咁同埋有好多美白嘅護膚品入面咧，其實都加咗 Tecnotrianol 呢個維他命 E 成分落去嘅，佢係幫助皮膚美白，係幫助抗氧化，即係會幫你嗰個肝臟做 detox 啦。係。你如果有色斑嘅話咧，食完之後好快會淡，佢會喺呢個皮膚底層下面咧形成一個抗曬嘅屏障喺度嘅。係。咁亦都佢會軟化血管啦，會防止脫髮啦。係。咁就對心血管降嗰個三脂都非常好嘅。哦，係咩？係啊。咁但係食呢個有咩要留意㗎？呢個維他命 E 呢個餐後食，餐後食唔好同薄血丸一齊食。係。有咩人要唔食得嘅？食緊薄血丸嘅唔適合食。係啦，OK。咁但係其實佢入邊係維他命 E 嘅啫。維他命 E 嚇，金油啊水啊。有冇份量咧？我哋平時食嘅份量有冇話要點樣食法㗎？嗱，如果你皮膚好暗啞，啲色斑好重嘅話咧，我哋都係建議第一盒早一粒晚一粒，都係餐後食嘅。佢都想佢最大嘅功效幫你美白祛斑啊！祛斑係。哦，係啊。防止脫髮。咁話，但係會唔會怕呢個曬太陽唔好食啊？有冇咁講啊？唔好，你曬太陽就要食咯。哦，OK。因為你曬太陽多，你咪容易糖化咯啲細胞。但係唔會反黑嗰啲咁嘅嘢嘅。唔會。係。唔會。呢個唔會。哦，呢個就係維他命 E。但係點解佢 E 得嚟咧？佢要 T3咯。因為嗰個叫成分叫做生育三烯酚，叫 Tecnotrianol，咁佢就咁攞咗3個 T 字就叫 T3咯。哦，OK。但係啲科學家係咪話咧呢個 T3係最緊要嘅維他命 E 嚟㗎？係啦，嗱，如果你唔信嘅話咧，可以即刻打返生育三烯酚呢個名 Tecnotrianol 上 YouTube 度。你可以睇到中外嘅科學家啦、營養專家啦、醫生啦，都有介紹呢個產品。呢個係非常安全嘅維他命 E， 對人體基本上係完全揾唔到副作用，而且係對保護身體抗氧化係非常之好嘅。係啊，有冇話嗱真係嘅嗱，真係真心問下嗱，如果你有陣時話維他命 C 啊食得多係排翻出體外啦，咁但係亦都而家有啲 supplement 咧都會驚咧，我哋食得多會唔會對身體有害啊？或者成日 keep 住食嘅我都唔知其實身體係咪真係 intake 咁多，會唔會之後對身體有咩唔好嘅副作用？要話俾啲 fans 聽喎。嗱，因為咧我自己咧一日咧就食4隻保健品嘅啫。係。但係我知道有啲朋友咧一日食10幾樣保健品嘅。係。咁然之後咧可能係早上又食，夜晚又食。係。我哋其實建議咧。Brian Johnson 咁樣，哇！而家食佢當飯食咯。黐線㗎。咁其實我哋會建議咧，每一個保健品咧，如果你真係食3個月，可以停一停個零2個星期，先至再食。俾個肝臟去做一做 detox 咯。係。咁樣一般我哋覺得係咁樣做。嗱，佢除咗可以祛斑，防止脫髮，係，仲可以幫你降三高，係，幫助個血管軟化，可以幫助血管軟化。如果我即係嗱，如果我係有三高啦，但係膽固醇高啦，你要食幾耐先至有用啊？呢個你大概要食3個月到啊。都要食3個月。係啦，同埋你飲食一定要配合，因為咧。我哋好多時買保健品 supplement 咧，有啲問題咧係啲人食完之後覺得身體改善咗，跟住咧佢就會更加瘋狂地，即係譬如你話喂食緊一啲減肥嘅嘢，跟住佢會食更多糖、更多嘅糖嘅嘢，因為佢覺得喂我而家有方法可以避免到之前嘅問題，咁佢就會放油，我哋叫 overdrive 咗個身體咯。咁其實你係食咗 supplement，你係其實係買緊以後一
個生活質素，健康生活質素。係。咁你亦都自己需要保持翻你嗰個生活嘅狀況，要係向一啲比較正面嘅方向去行咯，就唔係話去糟質自己身體咯。冇錯冇錯。佢只係一個幫助嚟嘅。OK 好。咁呢個咧都係個價錢都差唔多喎，同頭先嗰個係咪啊？係啊。嗱呢個都係啦。嗱原價呢個要幾多錢啊？都係原價368，都係368蚊。368蚊。今日咧，如果你買一盒嘅話咧，係320蚊啦。如果買3盒嘅話咧，就係300蚊一盒。咁有咩送啊？呢個我哋賣大包，送多一個 T3 嘅 moisturizer。哦，即係維他命 E 嘅 moisturizer。係啦，加咗 T3 喺入面。有咩好啊？哇，送呢支啊，送化妝喎。係啊，你咪內外都美白咯，靚得再快啲咯。佢又幫你淡斑美白。係啊。咁呢個係咪唔煩？即係因為美白嘢咧，嗱，大家要知道美白嘢有啲啊，淨係夜晚先搽嘅啫。第二朝咧，你要搽，一定要搽防曬。嗱，呢啲有冇啲乜嘢？朝早搽啦，朝早搽都得啊。係，朝早搽都得，因為有啲人係素顏噶嘛，咁你咪搽呢個 cream 幫你保濕，因為冬天都嚟緊啦，容易乾燥。咁第一幫你即係一個鎖水嘅作用啦。係。第二，冬天嘅紫外線其實仲有機會強過夏天嘅，因為你覺得夏天個太陽好曬喎，你就會做 protection 啊嘛。係。冬天成日陰陰天，其實個紫外線反而有時仲犀利嘅。係，咁然之後你又唔做 Mandy 即刻買三樽啊！係啊。咁而家呢個 T3 嘅套裝咧，900蚊3盒，咁即係足夠你食3個月啦。係。然之後再加一個50g嘅 T3 moisturizer。本身要50g嘅貨裝嚟喎，幾多錢啊？呢個388蚊。388蚊，388蚊，本身你已經每一盒減咗60蚊㗎啦，即係咧減咗100幾蚊，再送你300幾蚊嘅嘢，你係慳翻。慳咗成差唔多5嚿水，差唔多慳咗500蚊嘅嘢啦，你係啦。如果你買差唔多600蚊啊，係啦，差唔多600蚊啊，真係呢個就係 C3。大家如果識嘅Annie 呢啲識啊，真係識得咧維他命 E 好處嗰啲咧，就會識得去用呢一個。你即刻上網 search 你就會即刻買㗎啦。係啊，因為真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係啦，一樣好重要嘅嘢，但係真係我哋平時係都係好難去 intake 到噶嘛。少呢個產品咯，因為對於商家嚟講咧，唔係太多利潤啦。係，即係佢如果又要抌廣告去推介嘅話，咁佢要 mark 到好高，但係街度即係都有呢類產品。咁但係呢個因為澳洲製造，咁同埋佢有一個規範去點樣生產，同埋佢有一個專利係包 absorb 會幫助到吸收嘅咯。係，即係呢個產品有呢個專利。係，咁變咗其實少人做呢類產品嘅。咁但係你有好多美白化妝品入面，其實就係加咗 testosterone 呢個成分落去，因為佢係真係會快速美白。好，噴霧有冇得單買？就係呢個噴霧有冇得單買啊？我哋安排啊，好唔好啊？好，我哋開曲俾你啊！我哋開個曲俾你單買，好冇？好冇 ？OK， 好。都會有個折扣俾翻你哋嘅，因為你今晚睇咗直播。係啦，冇錯啦。咁跟住。到下一樣嘢啦，兩個男士，到兩個係啦，到兩個男士嘅保健品啦。嗱，今日咧嘅產品其實真係唔算多嘅啫，7樣嘢。咁第一樣嘢咧，我回顧翻少少啦，就係呢個咧有白金嘅噴霧啦，白金加 lavender 或者白金加呢個沉香嘅。咁啊白金加 lavender 咧就係好香啦。最緊要咧，佢係如果啱啱入嚟嘅朋友咧。我噴完之後咧，30秒之後咧，隻手同埋塊面係滑捋捋，直頭係滑捋捋，咁就發覺原來因為佢有呢個白金成分喺入邊嘅呢支噴霧，佢噴霧佢唔係油嚟嘅，佢係純露嚟嘅，係蒸製之後蒸出嚟嘅嗰種蒸餾出嚟嘅水分咧，咁係跟住愛嚟再加埋白金，入邊有白金成分，白金係好貴，而家咧歐洲咧好多人都係用白金嘅成分啦。佢擺落護膚品度，但係好貴嘅。佢今日係100幾蚊咋，仲係要訂做先至有嘅，真係要訂做。入邊嘅白金係離子級別嘅，好細，比納米細1000倍嘅分子。跟住咧，你可以幫我哋白金啦，跟住我幫我哋好多嘅抗菌啦、抗菌、殺菌消毒啦、抗曬啦、抗曬，仲有咧促進個皮膚細胞生長啦。係，因為佢哋嘅負離子係好重嘅。係啦，咁然之後亦都可以幫助你而家用緊嘅護膚品個吸收率再提升嘅。係啦，噴完之後我真係覺得好 amazing 啊，因為咧噴完30秒咧，自己隻手真係滑到癲咗，同埋佢嗰種香咧。係好自然嘅 lavender， 有個香到爆炸。咁 lavender 咧幫你relax 啦，係咪好瞓啲啦？夜晚用咗嘅時候，可以噴喺枕頭度啦。係啦，咁啊沉香咧
就可以幫你抗壓啦，係幫你辟邪啦、淨化啦，係啦呢個。咁同埋我哋呢個係老松香，佢真嘅沉香嘅味道係好淡嘅。係咁但係呢支嘢好特別，你唔同嘅心情、唔同嘅溫度噴出嚟咧，個香味會有少少，你會覺得唔同嘅，個香味濃度都會唔同嘅，係就唔係街道一般嗰啲沉香係合成嘅香味，好濃郁、好刺鼻嗰種嘅，都係自然嘅沉香味道。冇錯啦，係馬來西亞嘅老松香。跟住嗱，回顧少少就係個番梘啦。呢個番梘大家一定要買啦，可唔可以咧再快講翻呢個番梘？番梘嘅成分，而家都有啲 fans 喺度啱啱入嚟，可能強勁過而家嗰啲七色花啊、碌柚葉嘅。係。咁佢嘅七香有咩咧？有沉香、檀香、丁香、松香、乳香、木香、藿香。係。咁然之後有12精藥：巴戟、卓藥、官桂、茯神、丸治、狼毒、茯苓、杜仲、桔梗、鬼箭、烏頭、人參。係。咁然之後咧，我哋將佢萃取咗出嚟之後咧，再加埋氨基酸，然之後再加埋白金，就手工製成呢一嚿100 gram 嘅七香12精白金氨基酸鹼啦。勁啊！啲材料多到數唔晒啊，真係。咁有咩作用咧？呢個係適合經常出入一啲比較污糟場所啊嗰啲專業人士使用啦。係啦，見到啲飄飄嗰啲啦，辟邪啦，總之你要辟邪嘅。係啦，都會見到呢啲嘢嘅。咁佢用完之後咧，係即刻翻訂20嚿咯。咁我哋琴晚都買，有師傅訂咗100嚿，所以我哋唔係好多貨喺今次個60嚿。係啦，可能跟住我再開再訂，然之後我再做。係啦，農曆新年前啊，應該有一定。農曆新年前咧就俾我，因為呢個係要訂做嘅番梘嚟㗎，唔係周街有得買嘅呢個。咁嚟嘅時候咧，冇公開發售嘅，嚟嗰時候係一個盒咁俾你嘅。你用嘅時候咧就用一個嗰啲網袋咧嚟我嚟沖涼啦。係啦，咁跟住咧你就C7係1嚿係168啦，而 C7 加3嘅話咧係156蚊1嚿，係啦，160蚊68蚊3件咯。係啦，咁你呢個 C7 加3，呢個咧係隨時隨地咧嚟。價錢138個價錢會係幾多？係咪啊？係而家講嗰個噴霧啊。如果嗰個噴霧你係計先啊，計個噴霧。但係咧呢個番梘咧係真係冇得買㗎，你喺冇任何地方你會買到，喺街一定買唔到啦。同埋佢係真係要咧去訂做啦。我哋今次係要訂做咗60嚿番梘，咁佢因為啱啱咧係俾咗百幾嚿番梘，人哋咧係嗰啲咧真係啲師傅要買㗎，咁啊完全真係幫你咧辟邪擋煞。如果你咧係去嗰啲醫院啊，去咗啲唔乾淨嘅地方啊，夜晚去咗呢啲，尤其是去旅行、去酒店咁樣咧，咁你都可以帶埋去用啊。咁你方便你即係唔好有啲邪靈嘢啦咁樣咯，係啦。咁呢個 C7 加3你自己帶關鍵字啦。好啦，咁你頭先呢樣嘢講咗呢幾樣講咗啦，跟住我就講男士嘢啦。男士產品啊！拎開先。好，家開頭都好 concern 賣男士產品，可唔可以增強運氣？可以啊，可唔可以增強運氣啊？番梘。當你啲衰氣少咗，咪就係咯，咪增加咯。係啊，真係你其實少咗。咁你運氣好，你要做好事先得噶嘛，要做善事噶嘛。我啲 fans 好 friend 好好噶，佢哋個個都好 nice。不過真係衰氣冇咗已經好好多啦，係咪啊？爭好遠嘅。身體唔好，衰氣就。即係衰氣容易入侵咯，係啊，容易身體都唔好啦，所以咧，我真係你橫掂都要用番梘噶啦，你個個都要沖涼噶啦，即係而家唔係要你額外買好多嘢嚟話掛呢度掛嗰度掛乜嘢，你日日都要沖涼嘅。但係呢啲沖涼嘅嘢就已經有呢啲功效，尤其是老人家，你唔使叫佢做好多嘢，老人家都要沖涼噶嘛。你叫佢用呢啲嘢沖涼，你小朋友去咗啲唔知咩地方，你叫佢俾佢用呢啲沖涼嘅嘢沖涼嘅啫，好簡單。咁佢哋就咪聽你話沖涼咯。咁你已經做咗你要做嘅嘢啦，係咪？你又可以有安心啦，又可以幫我哋辟咗啲邪氣啦，咁樣。去旅行帶住好好多。係啊，好好啊。OK， 好啦，呢個係 C7 加3啊嚇，大家。我跟住啦，講一講男士嘅嘢啦。係。哇，就係呢個啦。我開頭咧嗱，呢兩樣男士嗱，如果大家有幫你哋，因為多數我哋啲 fans 係女士嚟噶嘛。但係如果你哋幫你哋嘅先生去尋好物嘅咧嘅話咧，你呢樣嘢交俾你啦，呢個台嚇。因為我之前都有做啲朋友做過直播嘅，係即係佢男女嗰個觀眾都係一半一半，
結果咧係女性嘅客佔咗63%，竟然係因為咧咁你買俾老公啊？係啊，買俾老公，買俾仔仔，OK，仔仔都要。有啲仔仔可能30-40歲㗎啦嘛，哦，即係佢嗰個啱啱佢嗰啲有啲聽眾咧都60幾歲㗎嘛，係都會買俾佢哋嘅先生啊仔仔去用啦。咁第一隻要介紹嘅咧就叫做老頑童，OK，個名起得比較得意啦。第二隻咧就叫做無敵，希望你識得讀嗰個字啦。係啊，我係攞啲名比較得意少少嘅。係啊，咁老頑童係咩產品嚟嘅咧？咁其實佢係一個黑人參嘅天然補充劑。黑人參，我哋韓國都好多黑人參嘅，我哋少嘅而家都，同埋好貴啊！如果你黑參係貴㗎。黑人參你就咁買你嗰幾個出名牌子咧，你大概都要1,100蚊到一個 SKU 嘅。係嚇，我哋呢度我哋賣緊好平嘅啫。係。咁佢個黑人參我哋係用6年嘅亞洲參啦，然之後係9蒸9曬，人參3蒸3曬就叫做紅參啦。係。9蒸9曬咧就變咗做黑人參。係。咁佢入面咧通過呢個發酵嘅之後咧，佢嘅人參皂苷咧會有一個生物轉化。係。就會叫做 RG、RH、RK 嗰個人參皂苷個比例咧就會增加咗，係而佢對腦部健康係非常緊要嘅。嗯，咁咩係腦部健康咧？包括我哋而家有好多人講嘅腦霧啦，冇咗記性啦，成日記唔起嘢啦。嗰個老人痴呆算唔算啊？老人痴呆另外一樣嘢嚟嘅，係因為佢身體缺乏咗某一種元素，有另外方法可以治理到嘅。咁嗰啲乜嘢而家嗰啲叫做唔係老人痴呆，另外一個叫做認知係咪叫做認知障礙？都係嗰類嚟嘅，唔係呢一種方法可以補救翻嘅。嗰個係佢身體比較複雜少少，啲細胞嘅一種老化入面有啲元素缺咗嘅，係有辦法治理翻嘅。係啊，我要治理，我覺得我有少少老人痴呆。跟住再話俾你聽。好。我成日唔記得嘢，你明唔明白啊？好多時我唔知你哋有冇啊。真係越嚟越嚴重啊！真係好鬼驚。因為呢幾年咧個經濟大環境又差啲，大家個心情放鬆啦，瞓覺瞓得唔好啦，係啊，心情唔好啦。咁呢個黑人參有邊個有失憶嘅？有冇咩失憶嘅情況啊？大家有舉手啊？有冇？老公成日講完呢樣嘢一晏就唔記得咗，咁要俾佢食。係啊。係啦。咁人參就係我哋喺如果你睇翻《本草綱目》，佢係叫嗰個草王嚟嘅，係 OK 係最勁㗎啦。咁有好多人咧係直接食唔到人參，即係啲人唔係好多時你哋啲電影啊拍戲食完人參之後咪流鼻血嘅，因為佢好燥啊。係咁佢就9蒸9曬之後咧，佢個燥性係大大減低咗，而佢又有生物轉化咧，佢入面嘅人參皂苷新產生出嚟嘅人參皂苷咧，對腦部個健康維護係特別好嘅，係會幫助嗰個心情愉快啦。瞓覺瞓得好啦，個專注力度提高啦，個疲倦感會減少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老頑童呢一個產品嘅，咁就早上一粒，晚上一粒都係餐前食，咁食完之後會有咩反應咧？可能第1、2晚咧會刺激得滯，瞓唔着嘅。第3晚咧就會非常好瞓，一覺瞓天光㗎啦，基本上可以。咁我哋呢隻產品都賣咗超過5年，有好多朋友回饋翻咧，包括佢哋食完之後個頭髮生翻出嚟啦，舉重嘅負重量增加咗50%啦。我有啲朋友係專做 consultation， 每一日10幾個鐘頭嘅，其實佢平時都好攰。咁佢食咗我哋呢個產品大概2年，佢嗰個工作效率係大大提升咗咯，係完全唔攰咯，係非常之好。但係會唔會呢啲咧食完之後，譬如食得多，會嗰個你精神啦好咗啦？會唔會跌翻喎？跌翻喎，因為有啲嘢係會咁樣噶嘛。呢個 so far 我哋暫時都未見到呢個狀況。咁同埋我哋都會建議你食3個月之後，咪停一停2個星期，睇下係咪個身體有差異咯。係。咁你會覺得哇，原來呢隻嘢幫到你咁多。入邊係全部係天然草本嘢嚟嘅。天然草本嘢，咁咧佢入面仲有馬卡啦，係 L 精氨酸啦，紅石榴皮嘅萃取物啦，係。仲有呢個鋅嘅，都係對男士健康非常之重要嘅。佢仲會幫助你提高嗰個免疫能力嘅。勁啊勁啊！嗱呢個咧就係咁，會啲乜嘢男士唔食得㗎？有 cancer， 有嚴重高血壓嘅人士唔適合使用嘅。哦，OK， 好。係咪會咁？食完之後有機會嗰個血壓會輕微上升，所以你如果有嚴重高血壓同埋食緊嗰個降血壓藥嘅話咧，咁我哋都有朋友食緊嘅，但係佢自己調節，因為有啲人咧佢食保健品唔識自己。咁點解佢要食咧呢個？因為食完之後佢精神好多，同埋開心好多。點解會開心好多咧？
我啱啱講過，佢會令到你個腦部健康好多，即係個心情會好咗嘅。哦，因為其實我就想知全部係腦度影究竟響嘅。點解要食？咁呢個男士，佢好地地咁樣嘅，即係又未去到話即係好，即係佢點喺到咩嘅情況？係幾多歲或者即係咩？一般你可要上嗱，你話我哋呢個係因為我想加翻我哋嘅 collagen 咁我就食啦。係咁呢個佢係點解要揀呢個嚟食咧？嗱，一般30歲以上都可以開始補充，因為男性女性咧，其實18至25歲之後個體能咧迅速下降嘅。係。OK，咁香港人工作特別辛苦啦，你見到佢成日瞓得唔好啊，瞓得少啊，應酬多煙酒啊呢啲係因為佢都抗氧化嘅。係。咁然之後，你會見到佢成日十問九唔應，即係好鬆散個精神啊，集中唔到精力啊，對咩事都冇興趣啊，咁樣。十問九唔應嗰啲老公唔關咩事啊，因為唔係唔愛你啊，要食呢個啫。係啦，咁呢個係會幫助到佢體能上面好大嘅提升咯。係咪淨係男士食呢？呢個係男士專用嘅，上面寫明咗係男士專用嘅。點解咧？女士唔食得咧？咁我老唔記得嘢我都係。我哋會出一隻專貨女士嘅啦，因為女士咧個生理結構比較唔同啲啊。40幾歲，即係佢除咗體能會下降之外，仲有一個更年期。係。咁其實佢要補充嘅嘢同埋要固本嘅嘢唔同嘅。係啦，咁我哋遲啲會，因為我哋已經做緊一啲研究㗎啦。咁遲啲會出一啲產品嘅。女士係比較複雜啲嘅個生活。好嗱，呢一個咧就係 C1，關鍵字 C1。咁呢個 C1咧480蚊一盎嘅，原價599嘅，原價599係啦。今日咧1300蚊就3件，係 OK。咁如果買3件嘅話咧，係送乜嘢啊？三件，我再多送呢支男士噴霧，絲襪處啊，男裝版嘅，真係㗎，係啦，噴絲襪處，男士都要可以嗱。男士咧好多時好舐啡嘅，屙完尿咧揈拉埋拉鏈，然之後咧就會有陣尿壓味嘅。咁呢個會幫助佢冇咗呢個味啦。佢唔會噴嗰啲男士，佢以嗰樣嘢為榮咁啊。唔係嘅，唔係。同埋咧，男士會出汗多咧，條底褲揦住嘅。噴完呢個咧係會冇辣得咁犀利嘅。係咩？咁然之後佢會運動啦、臭物啦，有時唔使啦，幾人唔使啦。喂，呢個咪算？呢個係噴內褲定係噴嗰度？內褲、底褲、私密部位、隔粒底，即係噴皮膚都得嘅。嗱，佢本身係 design for 皮膚嘅，但係佢個成分好溫和，我哋叫做 fabric 嘅，即係衣物纖維友善。因為有啲成分咧係噴落衣物纖維之後會辣，特別而家啲高科技嘅纖維咧，噴完之後佢會起膠嘅，呢個唔會嘅。明白啦。即係噴腳都得嘅。係啦，特別譬如你小朋友噴容易臭嘅地方。係啦，會臭嘅地方，譬如你小朋友着嗰啲 PU 運動鞋咧，你小朋友一除對襪勁臭嘅，好多時你噴咗呢個。噴落佢對腳仔度，同埋噴落個襪度。係。我哋初頭攞第一批 sample 嘅時候咧，我係着咗對襪4日喺泰國。係。噴完之後着咗4日，第8日攞出嚟聞係冇味嘅。竟然？係。喂，咁呢個好多地方噴個咁armpit 得唔得？armpit可以，我哋 sponsor 咗俾好多運動員嘅，同埋我哋有啲有時叫臨期貨啦，我哋將佢重新灌翻一桶咧，我哋捐咗俾老人院嘅。老人院有好多尿壓味，佢哋用完之後話：哇，完全冇晒嗰啲味咯，係。所以你屋企 even 有老人家有尿壓味咧，呢個可以噴喺嗰啲床單度，可以幫助佢去咗呢啲氣味咯。哇，好好喎！咁呢支。咁你就應該一支係貨辟臭用嘅產品。辟臭㗎，辟臭啊！好好喎呢個。嗱，咁呢個咧就係 C1啦。C1 如果 C1 加3咧1300蚊啦，三樽。咁樣食3樽呢個療程你可以咧就睇下啦。咁就送呢一支嘅。哇！呢支都大支裝嘅喎，呢支。138蚊㗎。幾多錢啊？你係咪幾多 ml 啊？呢個係100 ml 嘅呢支，咁可以你噴喺內褲啦，噴喺腳啦，噴喺總之噴會臭嘅地方啦，有尿壓啊，或者老人家啊，係咪啊？老人家床單啊，佢有冇味㗎本身？冇味，同女裝嗰隻差唔多味嘅。新嘅，所以你要撳多幾下，撳多下咯。冇乜味嘅喎。冇乜味嘅，冇添加香味啊、酒精啊嗰啲嘢落去。係冇乜味嘅喎。味個果酸味咯。係冇乜味啊，真係冇乜味喎，咁得意嘅，冇乜味喎。但係如果我而家頭先就噴霧有得，係咪可以打關鍵字啦？嗱，女士私處噴霧而家可以打關鍵字啦。因為好多觀眾問單買。係啦，咁呢個咧就係 C8 78蚊支咋呢個。
78蚊支直播價，係啦，C8呢個 C8，咁呢個可唔可以單買啊？可以啦，可以啦，係咪啊？咁呢個不如呢個都做埋單買啦，俾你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喺嗰度。我哋整咁快嘅你，哇醒目嘅波波，嗱我波波嚟幾醒目啊！俾啲掌聲波波先。C9呢個 C9 110蚊，100ml 110蚊，男士除臭，呢個 OK 喎，但係咧佢同 deodorant 有咩分別咧？佢係 deodorant 嚟嘅。係嗱，我哋好多時街道會叫做一啲止汗劑。係 OK， 止汗劑其實佢係 block 咗你個 pores 嘅，係即係塞咗你嗰個毛孔。係咁然之後令到佢唔出汗。係啊，咁其實佢係放外觀多啲，因為唔會譬如隔粒第一笪深咗顏色㗎嘛。係咁但係佢對除臭咧，佢要用酒精去殺菌嘅，佢都係。係咁我哋呢個咧就唔係用嗰個酒精去殺菌，而係用嗰個酸鹼值去調控皮膚嗰個菌族嘅平衡。係啊。咁同埋，因為如果你係做運動嘅話咧，我哋唔建議你用止汗劑嘅，因為你流汗其實係身體嗰個機制去幫你身體降溫。你 block 咗出唔到汗嘅話咧，你個運動 performance 其實係會跌咗落去嘅。係 OK 好，係啦 C9 C8 係咪啊 ？Del 即刻買係咪啊？C9 C8 我覺得兩樣送兩樣，我都覺得好有興趣喎，自己都係。即係送嗰兩樣嘢，我真係好有興趣喎！呢個都噴我個仔，你知唔知啊？即係咧，佢開始發育咧，都係有陣時有啲衫啲汗臭啊嗰啲噶嘛。同埋啲汗臭咧，好多時咧係啲朋友仔咧惹翻嚟㗎。係啊！佢哋啲汗會攬頭攬計咧，嗰啲菌咧互相交換，所以你啲味係好難清。係啊！嗰啲狐臭味啊嗰啲咧係會咁樣㗎。呢個係 C6 C9 啊。同埋俾多個秘訣你哋啦。個洗衣機一定要用嗰個洗衣機清潔劑做深層清潔，因為其實你洗衣機入面咧係一個大嘅培養缸嚟嘅。你洗完啲衫啲菌咧，其實殺唔到菌嘅話咧，佢係會入面有好多纖維啊、乳實啊，係入面係養緊好多菌咯。咁你洗完之後又冇乾衣，又冇太陽曬嘅話咧，其實啲菌好快喺上面嘔翻晒出嚟，所以個氣味咧係會持續嘅。只要一着咧，啲小朋友有時啲着住啲衫咧係勁臭㗎咯。其實就係因為洗衣機唔乾淨。係啦 OK 好嗱，呢個咧噴霧啦，噴霧咧就係C8同埋 C9 咁樣啦嚇。C9 就呢個會令到嗰個男士嗰個精神健康會好好多嘅。譬如仔仔啲排好辛苦啊。幾歲可以食啊？仔仔30歲以上啦。係啦，佢工作好辛苦啊，買呢個俾佢咧，就會令到佢嗰個精神壓力減低啦，會嗰個腦部健康好多嘅。好啦，到呢個啦，無敵啦，最後一隻啦，最後我哋嘅最後一隻產品啦，無敵。咁呢個咧就係專貨男士嘅前列腺健康嘅。係。咁其實男士到咗40歲打後咧，個前列腺會係開始慢慢腫脹嘅。係。咁會有咩影響咧？就會有個尿急嘅感覺。咁女士可能感受唔到啦，但係男士譬如佢開緊會嘅時候咧，佢好多時如果嚴重嘅話咧，你每隔半個鐘頭就會想有去廁所屙尿嘅感覺嘅。40歲已經有啦咩？因為坐得多啊，啲血管閘住，然之後佢嗰度會開始增生。哦，咁如果企得多嘅人就會好啲啊？唔好意思啊，企得多又同埋啲好都會有另外一啲問題，可能因為但係坐得多最係一個其中好主要嘅原因。咁你即使去小便嘅話咧，你又會覺得個尿量好少喎，因為其實係佢壓到個神經感官咧，你就好似急尿咁樣。咁但係嗰個急尿感覺咧係好似俾火燒喺個 pat 嗰度一路燒上去，所以佢係會坐立不安嘅。咁譬如佢開緊會嘅時候，你會覺得哇佢心不在焉，即係個狀態唔好啦。咁另外譬如有啲先生可能晚上瞓覺每晚都要3、4、5次起床嘅，咁然之後佢一喐，你肯定老婆會醒㗎啦。咁你雙方嘅睡眠質素都會差咗咯。其實你呢啲已經可以觀察到佢夜晚如果經常起床啊去廁所咧，咁你已經知道係呢個問題。咁食呢個咧都係食大概3個月度咧，係可以好有效咁樣去舒緩咗。係。OK，咁佢入邊啲成分係咩嚟嘅？最主要係一個都認證咗好有效嘅巨棕櫚樹果咯。咁嗰個濃度我哋比較俾得高啲嘅。咁然之後入面亦都有嗰個硒啦，同埋維他命 D 啦。B 其實我哋特登加落去嘅，令到佢有一個顏色。我哋會建議你食保健品咧，其實都要有足夠嘅水分飲落去，就唔好乾近。有啲人咧食一紮保健品，但係飲一啖水嘅啫，係諗住沖咗落個口就算啦。哇！你大鑊啦，其實你身體咧入面咧成劈嘢濃漿嚟嘅。咁你食完呢支嘢，你飲唔夠水嘅話咧，你抵打，因為你屙出嚟嘅尿會變咗做深橙色嘅，我哋特登加落去嘅。係啦，咁就話俾你聽，你飲唔夠水。係啦。
咁因為有啲人咧係特別佢有前列腺唔舒服咧，佢係避免飲水嘅，係唔去廁所啊嘛，所以係咁其實咧你身體嘅毒素又會積聚啦，個情況又會更加嚴重嘅。咁所以呢個產品 design 咗會有呢一個功能，你飲水唔夠嘅話咧，屙出嚟呢啲尿係橙色嘅。明白。咁啊就嗱，咁有啲咩人士唔食得？有前列腺癌嘅人食得，係啦。咁除此之外都 OK 啊？都 OK 嘅啦。咁同埋佢會幫助男士頭髮濃密嘅。哦，咁但係有冇講話幾多歲以下唔使食㗎？即係40歲以下唔使食啦。嗱，呢個係真係有嗰種感覺啦。經常夜晚係扎醒去廁所嘅，就一定要食呢個㗎啦。非常有效。食幾耐有效啊？如果我有夜尿頻密啊，我有啲坐唔安啊，開會又成日都要去廁所，咁我食幾耐有見效啊？大概2個禮拜會開始舒緩咗好多。跟住咧。會第3個禮拜會好似翻嚟咁嘅感覺，要繼續食，因為身體會反覆嘅。咁呢個據我哋經驗，我哋同一啲使用過嘅朋友，然之後個反彈咧會開始舒緩落去嘅。咁然之後你食咗3個月之後咧，你好似從來冇呢個問題咁樣，你會覺得即係慢慢唔記得咗啊，已經冇咗呢個問題。OK， 咁我而家開曲俾大家啦嚇，呢個咧就C2，價錢咧就係380蚊，350蚊就係1樽，咁原價呢個幾多錢啊？429蚊。429蚊，咁咧如果咧今日買3件就係300蚊1件啦。都係送嗰個男士噴霧，都係送男士噴霧嘅。咁呢個係 C2+2，C2+3 就最抵啦。C2+3，咁呢個係一日食幾多粒咁樣㗎？有冇啊？每日2粒嘅。每日幾時食啊？餐後食。餐後食，即係早餐或者午餐，有冇話夜晚唔好食？午餐晚餐咧，我會覺得係夜晚就唔好啦。咁啊，就係午餐或者晚餐後，午餐即係大餐之後啦。咁呢個就餐前啦。餐前老頑童就餐前嘅。係啦，呢個就係餐後咁樣啦。咁如果你哋嘅老公有呢啲咁嘅symptom嘅話咧，見到你哋有即係夜尿多啊，咁都影響你哋嘅睡眠質素嘅話咧，都可以咧同佢分享下啦，或者可以係啦，你可以叫佢睇翻呢條片。咁會聽到我解釋俾佢聽，咁佢可能會覺得都可以試下喎。係啦，咁你咪幫佢買啦。係啦 ，OK，好啦，咁啊，嗱，今日我哋嘅 live 其實就即係講晒我哋嘅產品㗎啦。咁咧，咁啊，有幾樣嘢就係呢2樣嘢咧係for男士㗎啦。係。咁咧就每2件咧都係即係每買3件咧，任何都會送呢一個嘅。咁呢個噴霧咧而家都可以單買啦。呢個係 C9 110蚊係男士除臭嘅，咁呢個除臭嗰啲咧係即係放你內衣褲啊，或者你哋嘅腳啊、汗臭啊，咁咧床臭啊、尿味啊，咁樣都可以係。其實譬如你而家冬天咧開始多去嗰啲燒烤啊嘛，係。呢個你譬如件衫出嚟咧，咪成日燒烤味嘅，你一噴上件衫之後咧，都會除咗個味。但係咧佢又好得意喎，佢冇乜味嘅喎。係啊。但佢冇乜味之餘，佢又可以辟味。係啊，呢個係德國專家好叻做出嚟。係咯。即係其實佢個開發都有個古仔。佢喺邊度邊度啊？土耳其生產，德國嘅專家配方。係。因為佢哋個廠咧就開咗喺土耳其。係。咁然之後咧就喺土耳其。其實呢個咁貨男士都幾好啊，因為咧佢如果你無端端有陣香味，咁可能啲男士唔中意呢啲香味㗎嘛。呢個冇香味。呢個冇香味，即係譬如你話齋，我去完打邊爐，哇，成陣味嘅，或者去完咧。辟煙味得唔得咧？佢煙味唔係好得，唔係好得。煙味係另一種嘢嚟嘅。但係打邊爐啲味都得。邊爐嗰啲係好多蛋白質嘅味道啊。係。即係嗰啲燒烤肉嗰啲係分咗出嚟，你同煙草嗰啲味道唔同嘢嚟。係。咁呢個都可以即係就可以噴喺個。噴喺身體，唔好噴面啦。唔好噴面啦嚇，身體啊，腳底啊，腳板底啊，私處都 OK 嘅。小朋友亦都用得嘅。係啦，好多鞋仔好臭啊，你就幫佢噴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女士嘅噴霧啦，C8啦。呢個女士噴霧就係私處噴霧啦，亦都係呢啲出汗多嘅地方咧都可以噴嘅。係啦，呢個亦都係冇乜味咯喎，係咪啊？係啊，冇乜味嘅，亦都唔好噴面。係啦，都唔好噴面嘅，因為咧坊間咧有一啲咧都會有啲草本味嘅，即係可能有啲藥材味咁樣嘅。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嗰啲藥材味咧，你可以揀呢個，因為呢個係冇味嘅。嗱，佢有少少果酸味嘅，你噴出嚟嘅話，但係跟住好快就散咗㗎啦，唔會有香味嘅。係啦 ，OK 好啦，呢個啦嚇，咁跟住咧，我哋就回顧翻啦，呢個咧就係嗰個直啦，呢個直咧就係Skincell 啦，呢個係就係幫你咧 boost up 你嘅 collagen， 係啦，當你食咗 collagen 嘅時候咧，你想要快啲要佢有嗰個
功效出咗嚟啊！你見效快啲見效咧，就要加呢一個酯。因為你好多時食咗個 collagen，你身體唔開工，唔將佢轉化做你自己嘅 collagen，咁你就需要 Skinsail 呢個加入去。如果唔開工，咁我啲 collagen 去咗邊咧？流失咗咯，流翻出嚟咯，排翻出嚟咯。哦，明白啦。咁即係預防佢個 collagen，你食咗 collagen，佢預防佢流失。因為你身體未必會開工，咁有silicium 呢隻嘢入咗去之後咧，佢就會督促你嘅身體，因為佢會令到身體入面有啲叫酶咧，係去製造嗰個締結組織嘅。咁佢做締結組織就要攞你食咗入去嗰啲骨膠原去做自己嗰個締結組織啦。呢個咧其實咧，我覺得呢個係好貨一啲咧，真係需要 collagen 嘅朋友，即係例如軟骨組織磨蝕嘅朋友，尤其是譬如 spine 啊。你嗰啲叫咩啊？即係通常膝頭多啲，即係嗰啲可能係壓縮性嘅，嗰啲就唔關事，嗰啲係佢可能坐姿啊、睡姿啊，或者工作影響唔正確。最好就係關節有問題嘅朋友就用呢個，即係棘棘確確啊嗰啲咯。係啦，因為開始真係磨蝕啦，即係開始痛啦，有痛嘅感覺。有痛感嘅話，你再加你都唔想等啦，你要再食嗰啲 glucosamine 啊，要再食嗰啲collagen 啊，又要等啊，又唔知佢轉唔轉化到啊，咁咧就一定要加埋呢個。係啦。咁就 C4 咧，如果加3嘅話咧，我哋咧亦都會送個女士噴霧俾你嘅。C1 嘅話咧 ，C4 咧一個咧就係320蚊，呢個入邊咧係有30粒啦，係1個月嘅份量嚟嘅。係啦，跟住咧就有呢個 T3 啦，咁呢個 T3咧頭先講咗咧係一個維他命 E 啦，維他命 E 咧就係幫我哋嘅皮膚去我哋嘅斑啦，幫我哋美白啦，跟住咧同埋咧就可以咧幫我哋咧增加啲頭髮嘅防止脫髮啦，係啦，呢個就係 C3，維他命 E 咧我哋成日都好似忽略咗嘅。係啊。係啦，咁但係對我哋身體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啦，非常重要，同埋呢一個方嘅維他命 E 咧係好安全嘅，同埋即係你喺 YouTube 上面睇翻咧係所有嘅科學家啊、營養專家啊、醫生都推薦呢一個 T3 嘅成分嘅。點解咧？因為佢安全啦，同埋有效咯。係安全有效。因為佢有大量個醫學測試報告。我講多次，佢呢個 T3 有咩功效？佢係可以幫助你抗氧化啦。幫你抗曬啦，幫助你嗰個肝臟去 detox 啦，幫助嗰個血管去軟化嘅，亦都會令到嗰個頭髮脫髮少咗嘅。好 OK 啦，咁跟住咧就係輪到咧個番梘啦。頭先大家都我好中意呢個番梘，我覺得今日必買嘅呢一個番梘啦。呢個咧就係呢個白金啦，有氨基酸啦，同埋咧7香12精藥嘅一個番梘。就係呢個係啦，咁咧佢係講一下啦，要靠你啦呢個。係咁7香。有問題 Mandy 就問咧 C4 是否一定要連同膠原一齊食 ？C4 係啊，因為佢唔係原材料啊。你身體要做嘢出嚟咧，你要食原材料啦。咁你譬如話飲豬骨湯啊、食雞腳啊，都會食咗啲膠原蛋白落去噶嘛。但係你身體將佢轉化做我哋自己嘅膠原蛋白。你個身體可能唔開工，或者個效率唔高，咁你就需要 Skinsail 呢個元素入咗去，佢好似個催化劑咁樣，催促你個身體去將嗰啲食入嚟嘅膠原蛋白轉做你自己個膠原蛋白。OK， 一個係督工，即係工廠廠長，一個咧就係原材料，兩樣嘢唔同嘅。OK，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到番梘啦，番梘。咁咧7香12精，咁咧我哋基本上之前咧都係賣俾啲比較會有機會接觸啲唔乾淨嘢嘅人士使用啦，咁呢個係佢個成分啦，7香同埋12精藥啦。咁呢個我哋本身寫緊有好多呢啲類人士都係適合使用嘅。咁就幫助你自己嗰個能量去調節翻啦。咁唔會經常撞到飄飄咯。係啦，咁入邊嘅成分呢個係要訂做，要訂做喺街度冇得買嘅。今日係佢哋真正幫我哋咧去手做，即係訂做嘅，真係去做出嚟嘅。有氨基酸，有埋白金嘅。白金頭先講啦，對我哋身體咧個皮膚咧對我哋好好啦。你諗下一個普通嘅番梘，唔好講有呢咁多樣嘢嘅嘢幫你辟邪擋災嘅，咁唔好諗你咁多樣嘢，就咁講一個有白金啦，有氨基酸嘅番梘都好好用啦，何況加埋咁多嘢幫你辟邪擋煞。
真係你成家人都會安心咗先啦。首先係咪先啊？帶住去旅行啊！帶埋去旅行係啦，即係幫你辟邪啦，唔會有啲污糟嘢跟住，係咪啊？好緊要因為有啲人係敏感體質同埋攝石啊。係啊，因為佢就真係有好多啲個案啊嚇，就係嗰啲師傅都揾你啊，係咪啊？唔係揾我，我整呢件揀嘅師傅係啦，就揾佢係啦，就因為真係有即刻有效用，所以之後就訂好多件係啦，呢個就係 C7。咁呢個 C7咧係 C7+3啦，就係會平啲啦，就係156一件啊 ，C7+3嘅話 ，OK。好，咁跟住咧就係最後咧就有呢兩支啦，呢兩支咧頭先我都話超正啦，同埋好抵嘅，今日係168蚊啦，就係呢一個咧白金加呢個沉香嘅，係160，呢個沉香係咪貴過沉香貴好多 Lavender 咧？係啦，呢個 Lavender 精油一樣咁貴嘅，玫瑰精油一樣，沉香油係啦，幾千蚊美金一小滴，係哇！咁幾千蚊一小滴，點解你可以買到咁平咧？今日唔係呢個係水嚟噶嘛，係嗰個蒸出嚟嗰個水啊嘛，但係本身蒸沉香個水嘅出量亦都唔多嘅，係啦，同埋個質量係好多做到好差。呢個咧，我覺得好 amazing 咧，就係噴完之後真係好滑溜啊！到而家我都覺得係滑，真係我哋話真係佢滑度係保持住一段時間嘅，真係可以係滑啦。佢有白金啦，幫我哋做到好多頭先都話好多功效啊！白金係有好多功效，你之後搽嘅護膚品係幫你咧更加吸收啦，又幫你咧抗炎抗菌啦，幫你咧抵外抗光啦，紫外線啦，咁啊可以幫你有好多嘅殺菌消毒啦，係啦，咁啊又幫你吸收啦，更加吸收其他嘅護膚品啦，用完之後仲要係滑捋捋，同埋嗰個香味係好純嘅香味嚟嘅，佢個 lavender 啦，呢個係 C6嘅 lavender 咧。C6係 lavender 係啦，佢 lavender 咧係好清嘅 lavender 嘅香味嚟，佢唔係嗰啲完全唔係嗰啲。C5 lavender C5 係啦，C6咧就係沉香，個沉香味咧亦都係咧好實在嘅一個沉香味，佢唔係你唔係聞到唔係合成嗰種味咯，所以佢係淡啲嘅。係啦，咁就成個台咧就已經擺晒我哋今日要介紹嘅產品咧已經介紹咗啦，咁今日咧我哋咧記住800蚊就免運費啦，11月尾咧就已經可以出貨俾大家噶啦，咁大家都可以透過打個關鍵字啦，或者有咩問題咧可以問我哋嘅11月11號截單，咁所以大家咧可以慢慢去再重溫啦，再落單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啊。大家去試下即係佢嘅產品啦，尤其是咧呢啲 C5 C6啦係要訂做，C7係要訂做呢啲產品咧，大家真係試咗翻嚟咧，我好希望咧你哋試完之後亦都俾翻 feedback 我哋，係咪啊 ？Michael 俾翻啲 feedback 我哋咧，跟住我哋咧就可以咧之後咧再開傳話俾你聽，因為大家都要試下先知道咧。你嘅感受啦，係啊，唔好得我講，但係我哋好有信心嘅，我啲產品好有信心，真係係啦，咁啊亦都係即係阿 Michael 係有好多正嘅產品啊，咁你下一次再嚟嘅時候咧，幫我哋介紹多啲產品俾我哋啦，OK 好嘛？Thank you， OK 好，拜拜。